Neil，喂，雲海，今集我要講嘅咧，我應該咁形容，係就好似喺咁多集裏邊提都冇提過嘅嘢。或者都係大家好一直想等緊你講嘅嘢亦都唔係，我喺我嗰個嗰叫咩獻單簿裏邊咧，抄翻出嚟，都冇呢個 topic 嘅。嗯咁但係問題係咁，呢個 topic 咧，你話佢靈異又唔靈異得晒，你話佢古怪又唔古怪得晒，但係咧，你始終都係個謎嚟嘅，係咩咧？就係地下城。或者叫做地下古城。嗱，我想問你一樣嘢先。你信唔信呢個世界咧，某啲地方咧，個地底係有另一個城市嘅先？信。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地形咧裏面有好多空虛嘅地方咧，我哋根本未探測到，而且不斷被發現嘅。但係講緊係真係可能有建築、有城市、有房屋、有文明過嘅喎。分兩樣講，有冇人嘅我有保留，冇人嘅我信有。OK， 即係話有啲遺留落嚟嘅遺跡，你嘅信有？係，我信有。OK，你講得啱嘅。係。我又介紹翻其實咩叫地下城先嚇。好。因為咧，而家呢個世界咧，喺呢個靈異界咧，我都係用翻呢個啦嚇。靈異界咧都分咗兩種嘅所謂嘅地下城嘅。係。第一種就係頭先講嗰種啦，已經冇晒人㗎啦。就係一個遺跡，一紮古文明嚟嘅。無端地下，即係超遠古嘅時期，唔知點解。人類喺地球上邊，原來有啲人係喺地底生活嘅 ，OK， 咁但係已經冇咗㗎啦，嚇，只有遺跡揾到嘅啫。第一種，第二種就係咩咧？就係陰謀論啦。陰謀論就係話咩咧？就係話，喂，可能到今時今刻，仲有一啲生存緊嘅地底人，但係你哋唔知喺邊，佢哋耐不耐就數上嚟，嚇，即係有啲陰謀就係話喺呢50幾年嚟，不嬲有啲 UFO 個案咧，咪話俾人見到嗰啲。大眼 grey 嗰啲咧，即係灰色，手指尖尖，好多人其實嗰啲根本就唔係外星人，係地底人。仲有話聽過咧，即係佢哋覺得有不明飛行物體係喺水平線下飛出嚟，海又好，地底又好啦，即係佢嘅形容係咁樣飛出嚟咯嚇。所以可能呢啲會唔會其實所謂嘅 UFO 會唔會唔係外星咧？會唔會係地底咧？因為仲有啲人用生物角度去分析㗎嘛，就因為你見到啲 grey 啦，隻眼咁大啦，好似成日都冇曬太陽咁。係啦，同埋咧冇曬毛啦嚇。咁你諗下，有啲咩嘢物種係唔需要毛同埋唔需要即係咁大隻眼嘅咧？咁住喺地底嘅人先要，因為佢咪陽光接觸得少啦。係啊。咁你毛髮亦都唔需要啦。係。咁於是乎咧，啲人就喺度估，喂，會唔會嗰班根本就係地底人嚟㗎？咁後話咧，究竟嗰啲 UFO 啊、嗰啲 alien 啊，係咪真係地底人咧？其實真係一個陰謀論嚟嘅啫，冇一個證據嘅。係啊。咁啊，暫且擺喺一邊先。好。呢個。呢嚿回收箱先啦，係啊，我哋擺翻而家呢嚿嗰度，係呢個即係我就講翻第一類嗰種啦，係即係個地下嘅古文明式嘅地底古城。咁但係都有啲謎團嘅嗱，for example 啦，我講少少一個幾有趣嘅美國事件先啦。好，你有冇諗過？你有冇去過洛杉磯㗎？冇去過。洛杉磯你知道佢係一個環向發展嘅一個大城市嚟㗎啦，即係好。即係佢都算係美國西岸最繁榮嘅城市啦，最多嘅房屋啦，個地平線哇，直情瘋狂咁樣一路向環伸展啦嚇。咁我即係我有幾段時間我喺洛杉磯住嗰時候，我都覺得呢個城市係有少少黐線嘅。OK，咁但係問題係咁，但我話原來洛杉磯嘅地底係一個古城，咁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咧？飲啖茶先。唔係喎，我聽過話咧，瑪雅咧，佢個古城咧，亦都係喺一個公路之下嘅喎。咁其實咧，會唔會呢洛杉磯地底下令我諗到瑪雅咯？咦，會唔會係由墨西哥一路連入去咧？不如咁講，你瑪雅文化主要係中美洲啦嚇。咁但係當然冇話一定唔可以去到北美洲嘅，尤其是你知道加州以前根本就原本就係墨西哥嘅領土添啦嚇。後來就你知道其實美國歷史好奇怪㗎，你唔好以為一嚟就50個州嘅嚇，唔係咁嘅嚇。咁喺洛杉磯，話俾你聽，喺洛杉磯嘅市中心，即係邊度咧？即係近住 Chinatown、City Hall，即係洛杉磯市政府嘅位置附近一紮嘅市中心嘅地底係一紮古文明嘅地底古城。咁咧呢個傳聞咧就已經講咗好多年㗎啦，即係幾十年嚟。嗱，我要打斷你，有咩觸發到佢哋有咁嘅想法咧？因為咁嘅，佢話咧
原來最初呢個當然係一個城市傳聞啦嚇。當年咧，因為要起呢個地底嘅隧道啊、鐵路嘅時候咧，咁咧就話咧啲工人咧掘下就掘到啲，咦？點解成個好似入邊成個好似咁樣，或者成個嗰啲好似有人工雕築嘅一個又一個嘅室？係咪空框嚟㗎？佢冇人形容到，亦都冇人拍過相片。一路都係謠傳咁樣講㗎嚇，咁所以好多嘅甚至而家查翻一啲嘅洛杉磯嘅當地嘅民間傳說嘅書咧，都聽佢哋相信咧，佢哋覺得唔係瑪雅 ，OK， 佢哋覺得咧成個洛杉磯地底咧係有個古城，嗰個古城咧就係當年印第安人嘅古城嚟嘅。咁咧，但係點解會冇咗或者消失呢啲人唔見咗？係當然你知道白人統治呢個加州啦，成個北美洲都好啦。你知道啲歷史冇講啦嚇，死就死，俾人做奴隸一路做奴隸，俾人趕走咗。係啦。咁呢個傳聞咧就一路傳咗好多年之後咧，就喺大概我唔記得係20年前定係30年前啊，即係阿灣都係呢個時間啦嚇。咁咧當時咧有一紮嘅即係有啲中意古靈精怪嘅嘢嘅人咧，就喂。我哋而家呢個科技咁先進，不如唔好諗啦，用一個儀器探測去 sense， 一路喺度用即係聲納探測咁嘅儀器啦，一路喺度 scan 成個市中心喺度 scan， 咁咪知道個地底有咩咯。但係嗱，我又有問題啦。雖然話 scan 係可以啦，但係而家已經多咗好多高樓大廈啦，亦都好多車啊、人來人往咁。咁你 scan 嘅時候，你譬如呢個啱啱就塞住呢個位，呢個大廈又塞住呢個位，佢點樣去 scan 啊？佢有佢個辦法嘅，我唔知佢點做，但係諗佢係有圖則對比翻嘢，同埋你再 scan 到有冇其他嘢咁樣意思。咁但係當時有嗰班人行動嘅時候，啲人都當笑話嘅，即係覺得喂有冇搞錯先做啲嘢？你覺得會唔會 scan 到嘢？其實我覺得會㗎，我相信地底城係存在嘅。你諗下，我哋咁多話地底城咧，我哋好多時中國大陸掘下嘢，都會掘到地底好多嘢啦。點會冇可能咧？係啦，咁咧 scan 完晒之後咧，個報告嚟啦。佢就話大家睇，即係公開嘅喎，所有啲報告，即係嗰啲 scan 嗰啲圖片咧，加嘢。佢話成個洛杉磯嘅市中心有一紮唔知咩嚟嘅隧道，同埋啲密室。咁出晒嚟之後咧，啲人就好震驚啦！哇！即係原來當年嘅印第安人真係喺地底有個真係 Los Angeles 喎，即係講係天使之城喎，大佬。咁之後咧，慢慢咧，啲學者去研究嘅時候咧，有另一批人就出嚟啦。你哋搞錯啦！搞錯咩咧？下一 part 講。頭先一熄機，我即刻問啦，究竟個規模大唔大啊？好大，有幾大啊？你知洛杉磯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啦 ，OK？嗰個時候市中心因為擴展到市郊，我又唔正式去做一個比較啦，起碼佢哋大概嗰個所謂嗰啲隧道啊、啲密室嘅範圍咧，係可以大過我哋個九龍半島嘅。哇，好大喎！好大。但係當然你 compare 到洛杉磯就成個洛杉磯好細啦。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咁講，其實一個好大嘅面積。即係啲人好興奮啦！如果俾著我都興奮。我都興奮啦。不過啲樁打晒落去，唔知會唔會吉爛晒？係啦，就唔知。但係起碼就話，喂，原來我哋當年嗰個傳說。印第安地底古城係有㗎。係啊，不過咧嗱，又去到呢度咧，我又想翻轉頭問翻頭先發掘工人嗰啲嘢。嗱，佢哋話啲圖片又冇 keep 啦，只係盛傳啦咁樣。但係佢哋又話應該係印第安人啊咁。其實有冇暗瓦底透露咗啲咩資料出嚟咧？我諗都係當年嗰啲傳說嚟嘅啫，因為你知嗰陣時即係當年掘地嗰啲都唔係一啲即係好有呢方面知識嘅人。你都唔會，你諗下個掘地工人都唔會攞個相機入去影相啦。咁又係。尤其是嗰個年代添啦。咁但係咧，突然間過咗一個風潮一陣之後咧，就有啲學者咧企出嚟啦，即係 L.A. Choisan 嗰啲咧，我又唔想講佢邊個啦。咁 L.A. Choisan 咧就走出嚟啦，你哋咧就搞錯啦咁樣。咁人就話點搞錯啊嚇？佢話咧，屎硬派嚟嗰啲係屎硬派，但係咧佢講嗰啲嘢咧，原來又不無道理喎。OK，點解咧？佢就講話其實你哋搞錯晒啦。其實嗰啲咧，地下嗰啲影出嚟嗰啲隧道同埋嗰啲所謂密室咧，係好多年前咧，最初發展呢個洛杉磯高速公路嘅時候咧，係呢個係真實嘅歷史嚟嘅。而呢個真實嘅歷史咧，你而家就算問翻好多洛杉磯人咧，都唔記得嘅。但係我肯定有嘅，因為呢段歷史我都查過。甚至我揾咗好多圖片係真係證實咗呢段歷史嘅。係。
就係因為嗱，如果你呢10年去洛杉磯咧，你會見到好多地下鐵同埋啲所謂嗰啲叫做高架鐵軌啦嚇，就起翻出嚟係貨遊客嘅，OK，或者貨市民嘅嚇。但係10年之前咧，如果你去洛杉磯咧，啲人個個都話㗎啦，去洛杉磯好慘嘅，你冇車咧死梗嘅。係啊。全部高速公路啦、大馬路啦，唔好行路咩？嗬。係啦，即係雖然我都喺洛杉磯，我都會行 ，OK， 你唔好問啊。咁總之係好唔方便嘅交通。原來有一段咁嘅歷史嘅，佢話喺起高速公路之前有一段時期咧，其實成個洛杉磯嘅地底咧係起咗一紮舊式嘅地下鐵嘅。咁係真實事件嚟㗎，我後來查過。咁問題就係原本係好方便嘅，係好多方便到啲人去翻工啊、翻學啊，係搭呢幾條鐵路就得㗎啦。後來咧呢個就係點解美國人咧嗰個商業價值同我哋唔同係咁解啦。後來咧有勁多嘅電影公司啦，同埋商業機構啦，同埋尤其是汽車廠啦，就搬咗去洛杉磯同埋加州。OK， 於是乎就勸服到當地嘅政府就係話：你可唔可以將所有嘅地下鐵路關閉？之後換嚟嘅係咩咧？換嚟嘅就係所有洛杉磯嘅市民都必定要買車。咁都得？係，但係呢件係真實歷史。OK， 而甚至咧，我唔記得當年咧10年前都有套卡通片都係拍呢度嘢噶嘛。但係咁嘅政府 concept 根本都唔係為市民着想嘅。其實大家都誤會咗美國係為市民着想。咁又係，美國政府咁又係，從來都冇為市民着想。其實有一集你提過我㗎啦，係啊。同埋你諗下，喂，根本成個局面，如果當年啲市民反抗啊，你諗下點會可能做得出呢樣嘢？但係佢哋，你知美國人嘅教育係咩啊？順從啊嘛。飲啖茶再講。好。係啦。係咩？美國嘅教育嗱，我唔好講到咁遠啦。不過其實咧，如果到嗰陣時發生咗件咁嘅事，我好奇怪佢哋真係即係。如果調轉嚟香港，一定好大件事嘅，咁冇可能咁嘅事。你就算好似香港咁啊，你有啲事好大件事，咁你市民抗議啫，政府都未必會理你㗎。啱啊！尤其是我哋商家話事。啱啦，碼頭都係咁。係啦，冇錯啦。咁你諗下，即係喺洛杉磯更加係啦。佢當時就係點解咧？商家想鼓勵所有嘅人買車。咁如果你既然冇咗個地鐵系統咧，咪必定要買車啦。買車要俾錢㗎噃，俾嘅真係大過搭地鐵㗎喎。係啦。咁但係咧，你如果真係翻查翻舊嘅洛杉磯歷史咧，咁佢的確係咁樣。而呢個事實上係發生咗。所以但係你因為時間你過咗幾十年之後咧，人係好冇記性嘅。絕大部分嘅呢個洛杉磯市民咧係唔記得有條原始嘅地下鐵路嘅。咁咧當時咧，我記得我喺00年啊。咁我去洛杉磯咧，我就特登想查呢件事。咁我睇到咧就係咧，原來咧一去翻市中心啦嚇，你好容易揾到嘅咋。市中心原來好多好多，哇！你嚇出人相。喺市中心咧就好多嗰啲公園仔啊，一啲嘅行人隧道旁邊啊，就有啲咧好神秘荒廢咗噶啦，就一個個啲入口，仲要鐵絲網同埋啲鐵欄咧就框住喺出邊，咁嗰啲咧就係話咧，原來以前就係嗰啲隧道可以落到去個舊嘅火車軌，洛杉磯。所以你有時睇咧啲你Speed 又好，或者荷里活電影又好，無端端有啲電影話啲地底發生啲追殺案啊，任何啲嘢嚇，行下就去咗一啲荒廢咗個地下鐵路。係咯，仲要係咧無端端佢，但係好似好容易就入到去咯。其實係好容易都入到去嘅。所以有時如果你睇啲電影，以為佢有冇搞錯啊？點解無端端地下鐵有條荒廢嘅鐵路㗎？我話俾你聽，係有好多嘅荒廢鐵路嘅，亦都有好多荒廢嘅隧道嘅。咁所以咧，啲人就話其實嗰個咧就唔係地下古城。之後洛杉磯徐生講完呢啲嘢之後咧，咁啊另一批啲人就上嚟講啦，佢話：喂，咁我哋都知有個舊嘅地下鐵路喺洛杉磯地底，不過佢哋相信嘅就係咩咧？地底還地底，古城還古城，根本咧兩樣嘢係共存嘅，即係咩咧？即係話洛杉磯最初發展嘅時候咧，啲人開始掘地下隧道或者起最原始嘅火車嘅時候咧，地鐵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發現地底下邊係有啲古文明嘅城市啦。即係佢再喺附近再起，即係例如可能佢深啲嘅，應該再上面就起地下鐵路，之後再荒廢咗，之後咧上面就起晒公路啊，其他嘢。咁而家再 scan 出嚟嘅嘢咧，可能根本就係 overlap 咗兩邊嘅嘢嚟嘅。係啊，會啊。係啦，咁所以啲人就話啦，佢話如果真係要研究嘅話咧，
其實就要真係落到去舊嘅地下鐵路，再落去下低，有冇啲 tunnel 或者有冇啲其他嘅洞口掘落去啦，再唔係就你估真係洛杉磯市政府俾你掘咩？我哋真係想掘落去，我哋呢個鐵鏟我哋就去㗎啦，話俾你聽。係啊，我真係會有興趣。哇！如果你講緊呢個 level 再落一個，你又俾我有時間去做，我會試咯。不過咁，你睇啲荷里活電影都係咧，通常啲荒廢鐵路啊、荒廢嘅大堂啊，一落到去下一層咧，都係去到恐怖片嘅橋段㗎啦。係，通常都係鬼城啊之類嘅嘢，或者係嗰啲變態殺手啊，或者係變態嘅實驗室啊。可能呢一啲人咧就更加可以話俾你聽，下低又冇嘢喺度咯。所以咧嗱，如果洛杉磯政府批准你去掘咧，你去我喺上面睇住，幾大拉埋你落去。所以我有時覺得，即係洛杉磯呢個咧，就係暫時係一個懸案嚟嘅。OK， 不過點解我要講地下古城咧？就因為啱啱我咪去完土耳其翻嚟嘅。土耳其嘅成個土耳其嘅中心地區個平原咧，原來咧係真實有一紮嘅地下古城。而呢個地下古城咧，我係80年代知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舅父當年咧，我細舅父咧，當年就係親身，當年土耳其仲未開放嘅旅遊，佢哋係成班人去，好早入到去，親身去完，我就知道之後咧，我喺啱啱2、3月嗰陣去咧，我就更加覺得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勁。聽講好。咧，我去想講土耳其之前，我要白不能啊！你要問翻之前嘅嘢，你問係啊，因為咧頭先就咁講少少，我覺得唔夠皮啊。咁你頭先講到咧大家會有發現，我想問咧之後有冇人 follow，同埋有啲物證啊、人證咁有冇走到出嚟咧？冇理由咁簡單講啦，冇理由咁簡單係咪咧？撩口啦，冇理由咁簡單講兩句就冇咗件事㗎。冇㗎啦。冇㗎啦，咁唔夠信服喎。你以為洛杉磯啲人係好醒㗎？唔係我講㗎，佢講㗎咋。你唔好以為洛杉磯啲人好醒至得㗎。我哋去土耳其吧啦。好啦，講翻頭先。我哋由美國飛去土耳其啦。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喺土耳其咧嗰個中部平原嗰度咧，嗰啲當地嘅婦女咧係。佢好出名嘅，叫做碎布做公仔，即係攞唔同類型嘅碎布，咁啊砌咗呢個三朵大花喺心口。哦，呢啲花嚟㗎，花嚟㗎，即係咧有個嗰啲頭飾，之後咧仲可以咧係企又得咧，可以屈啦，又可以坐啦。佢裏邊係鋼線嚟嘅，可以屈嘅嚇。但係我覺得其實佢哋好好，因為點解我要買咧？就係因為佢哋即係用勞力自己做出嚟。佢都係賣緊幾多錢啫？賣緊2、3蚊美金咋，人工做都唔止啦。咁我覺得佢又可以賺到錢，佢可以生活到。咁我覺得即係 support 佢哋咯。咁而嗰個地方嗰個地底咧，就係我想講嗰個遠古文明嘅地底古城啦。不過我想講呢個靚女咧，有個靚女擘嘅塊面喺呢邊手嗰度嘅。要好近先見到。係好近先見到，好得意㗎，係啊。你唔好留亂爆我啲嘢啊嘛。我坐低先。好，你小心佢條裙啊，走光。係喎，你係咁樣養起佢條裙。應該俾土耳其啲人睇到啲陣唔掂喎，咁樣唔好氧氣啊。OK。喂，頭先你又講又去翻土耳其嘅地底啦。咁你首先想知道你見到啲乜嘢先？唔係應該咁講，我想將呢個故事咧，就由2007年嘅3月。一個回歸20年，係翻去80年代。好。因為點解咧？嗰時 around 係我唔記得 around 係87定88年㗎啦。OK。咁嗰陣時咧，我舅父咧都好似仲早啲嘅，好似85定86年嘅。OK，總之係80年代中期啦嚇。咁我舅父就係中意孭背囊周圍去嗰啲人嚟嘅，又係嗰啲咧唔危險。唔似喎，點會唔似？我見咗佢幾次都着晒西褲打晒。個樣啊，係啊，嗰啲斯文。係啊，好彬彬有禮咁嗰隻咧，但係咧，永遠係恤衫西褲啊！我見到佢打實呔咁。但係當咧佢一玩，即係要去闖蕩江湖嘅時候咧，就哇！你真係另一個樣㗎啦。OK，咁但係佢咧當年咧就係同班人啦，就係嗰啲唔危險嗰啲唔去啦嚇。OK，咁就一路去玩。當年嘅土耳其仲未開放嘅嚇，你申請入去都好麻煩。咁佢由當年就係有嗰次係咪？我唔因為佢分咗好多次去玩啦嚇，嗰次我唔記得佢係咪已經過咗蘇聯之後去東歐再落去土耳其，當然問翻佢先知。你有冇去啊？咁冇80年代啊嘛，當年講緊。咁佢哋嗰陣時去玩啦，咁啊一路行就一路散㗎啦，即係唔同嘅旅人去唔同嘅地方啦嚇。咁佢同埋幾個朋友就去咗土耳其，就當時就去咗嗰個地方咧，就係呢個地方啦，叫做 Cappadocia。Cappadocia，但係我舅父咧唔知點解，佢話當地人咧有時讀呢個字係讀做 Cappadocia 嘅。咁但係當然
算啦，因為你知口語方言係完全你係要跟當地人嘅嘢係個個省份都唔同讀法。而且佢可能唔係英文咧，你寫咗英文。係即係佢係讀突厥話㗎嘛。咁但係照英文讀法就叫 Cappadocia 嘅，甚至大陸有啲人讀咧讀咗 Cappadocia 嘅，OK，但就唔啱，因為當地人係讀 K 音嘅，OK。咁呢個就係嗰個大平原嚟嘅。係。咁當年呢個舅父咧就去完咧就係佢參觀咗啲地下古洞啦，OK，即係佢去到咧嗱，因為咁講飲杯茶先，慢慢解釋就係佢哋去之前咧見到好多係嗰啲怪石林區，後來就入咗啲地底古城睇嘅，即係就講啲飲啖茶話俾你聽啲得意嘢。好。嗱，咁當時咧，我舅父同埋啲朋友咧就去咗呢個 Cappadocia 呢個地方啦。係。咁就係咩咧？就係啲怪石林嘅地方啊！即係成個平原咧有好多石柱，天然嘅喎。但係點解好似整到間屋咁嘅？唔係啊，因為嗰啲石柱裏邊呢啲人鑿開啲窿入邊住啊。哦，佢淨住喺啲石柱裏邊。但呢個就唔係地底古城喎，千祈唔好誤會喎。OK，當然係。咁就呢啲石柱群咧，就有啲咧就已經俾人後來嘅基督教咧就變成教堂啦。咁啊整晒啲好靚嘅即係所謂教堂畫啦。係。咁但係成個地區係好大嘅，即係咧。好多人去玩咧，就以為嗰啲怪石林區咧就係一個好細細哋嘅城鎮嘅啫，其實唔係嘅，其實係一鋪天蓋地整個土耳其嘅中部嗰個地方咧，成個平原都係呢啲怪石。即係話一樣係好似成個九龍咁大咁喎。大好多。連埋香港咁大。如果你真係計嗰個大嗰個範圍咧，係香港、九龍、新界離島全部加埋晒都仲大㗎，即係大好多好多好多。咁啊係，其實香港不嬲都好細嘅啫。係咯係咯係咯。如果你計翻地圖睇咧，我諗嗰個所謂石林區咧，都起碼，因為我冇正式度過啦嚇，起碼成個海南島咁大。即係嗰個範圍係好大嘅。咁當年我舅父去睇呢啲即係岩洞啊嗰啲，我淨係睇呢啲都有排睇咁鬼靚。你知唔知嗰啲壁畫舊壁畫已經靚到死？呢個地方我一定會再去嘅，一定係謀殺菲林嘅地方啊！嗱，呢啲好似石柱林啦，但係天然嘅喎，唔好以為作出嚟嘅喎。大陸嗰啲有啲係作出嚟嚇，呢啲係天然嘅。OK，咁咧佢哋去到嘅時候咧，咁原來當地人話俾佢聽，呢好得意啊！佢咁樣食法㗎，啲風化啊嘛，好似咧人哋咧戴咗頂帽咁樣，好得意啊！後面望落去咧，好似一個個戴晒一啲尖帽嘅小精靈咁樣。佢哋叫做神仙煙槍啊！真係㗎？係啊係啊。仙子煙槍嗰啲人叫做，其實可唔可以？就點解會形成一個咁得意嘅形狀？冇㗎，風化，例如以前嗰個平原係咁樣，風化或者海水侵蝕，因為用到唔同形狀嘅一啲柱咯。會唔會係兩種唔同嘅石嚟㗎？亦都有可能。我冇深究嗰個石質。係啦，好。咁當時咧，我舅父20年前咧去到嘅時候咧，睇呢啲嘢當然係冇界限㗎啦，而家當然界晒嗰啲位俾你啲遊客睇啦嚇。當年就冇嘅，當年自己去入去睇。咁就話俾你聽。即係仲有係以前係傳說嚟㗎嘛？佢話：喂，地底好多古城，你自己入去睇啦。咁以前仲要係根本唔會收費，唔會話俾你聽喺邊度，就咁啲人入去捐嚟捐去就喺度睇嘅啲古城。其實都牙煙。響牙煙。係啊。因為聽聞其實會隨時會冧嗰啲。咁但係當年佢哋睇嘅時候咧，入到去就覺得好 amazing 嘅，因為咧你幻想下一個平原，即係當然呢啲地方就係啲石林啦嚇，有啲石林區，有啲平原區咁樣啦，唔關事嘅。但係因為全部喺地底嘅。係。你無端端就見到有啲神秘入到去咧，原來就係一啲係建築嘅人造建築嘅一個，即係窄入一樣好闊大咁嗰啲啊！乜都有，一入到去係啲 tunnel 又有 chamber 嘅又有，大型嘅 hall 又有，一層嘅又有，連環好似啲田鼠啲屋嗰啲又有，之後咧有啲係幾層又有。咁啊，真正喺地底居住咯。地底居住，地底古城，仲要係好應該咁講。仲要係好設計得好好，一陣間我哋慢慢再講嗰個設計啦嚇。咁當時我舅父咯，即係我想講翻我舅父當年嘅事。咁我舅父當時影咗好多相啊。佢係要自己帶電筒入去定係裏面閂好晒燈㗎啦？當年乜都冇㗎。哦。當年只係咧係可以自己攞住個電筒入去睇嘅啫。係啊。冇計，我哋繼續。咁咧之後咧，咁我舅父咧就入到去啦，之後佢又好心機，佢就揾咗當地啲人咧，去揾咗啲圖啊，咁啊抄翻啲圖啊，咁啊揾翻嗰個所謂橫切面咧嚟，其中一個地底古城嗰個城係點樣咧咁樣，佢畫翻晒出嚟。咁後來咧，佢畫翻完之後咧，佢就香港做咗一件事咧，就引起政府關注。翻嚟再講。收好你電話啦，call me 啦。
好愛，知道咗阿 Miu 個鈴聲。OK， 咁咧嗰陣時我舅父咧畫咗啲圖啦，影咗啲相啦。咁翻到嚟咧，當年咧，即係你知道80年代其實好少香港人係去到好遠嘅地方旅行嘅。最多頂多都係東南亞、日本啊、大陸咁樣嘅。係而家先多啲啫嘛。係啦，呢10年8年就多咗好多啦。咁我當年80年代我舅父咧去完之後咧，就將嗰個其中一個地下古城咧個橫切面咧就畫咗出嚟，好細心嘅。即係佢當然佢唔係全部自己畫啦，有啲係跟翻當地地圖嗰啲即係當地人嘅一啲圖啦，再畫翻自己去過嘅地方一個橫切面，即係一個咁嘅水平線咁樣畫翻上嚟，都唔係水平線，即係橫切面啦。總之，但係佢又有時間嗰度好，佢有心機畫完之後仲要點咧？佢影啲相啊嘛，再寫咗篇文咧，就係講嗰個土耳其地下古城，就喺送咗去當年嘅我冇記錯，應該係中國旅遊，即係你知當年嘅中國旅遊係一份都算係獨家咁滯嘅一份雜誌啦。咁出咗好多版，就係講呢個地下古城嘅，同埋有啲橫切面嘅圖佢擺咗落去嘅。咁我舅父後來咧就登咗之後，我都有嗰份嘢睇過㗎。即係後來就佢又走咗去旅行啦。OK，咁嗰個妙嘅地方就係點咧？咁有一日，即係呢啲事係80年代先發生到㗎。而家肯定唔得㗎啦。咁有一日。我仲記得應該係我讀緊 Form 4，唔知 Form 5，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嗰年突然間有一日咧，我又唔知點解咧嚇，你知港英政府以前做嘅咧就好神通嘅嚇。OK， 因為以前冇私隱條例嘅嚇。OK，咁有一日突然間下晝，我好記得呢一幕嘅。有人打電話去我屋企，我屋企電話響。當然可能我舅父當時係登記電話，可能有時係會登記埋我屋企嘅電話啦，咁樣。咁拎起。竟然係邊個打嚟咧？政府部門其中一個部門。你估係邊個部門咧？你諗都諗唔到，佢會對呢個地下古城有興趣嘅。政治部？唔係。旅遊業？唔係。移民局？唔係。最冇可能㗎？都唔係最冇可能嘅。係消防局、消防總署。咦？點解會消防總署咧？係啦，當時消防總署打嚟個屋企，我聽嘅呢個電話係。唔該乜乜先生啦，咁啊舅父名啦嚇。我話咦，我話你邊位啊？即係你知我自細都好八卦噶啦嘛。我就開始放長線啦。我話點啊？你邊位啊？你揾我舅父啊？呢個係正確嘅態度嚟㗎，你一定要知係邊位打嚟。唔係，你明唔明？我一路都係問佢，我話點啊？你揾我舅父做乜嘢啊？咁佢話你舅父喺咪度？我唔話俾你聽佢喺咪度，你話俾我聽你想點啦？哇！嗰位先生咧，政府人俾你呢位小朋友真係激到玩死㗎啦！我不知幾開心。真係好耐你唔好啊！係啊，咁佢一路開頭唔係好想講嘅。我話你不如咁啦，你就講得晒所有 information 俾我聽。你點解要揾下邊個？你揾佢咩事？你所有嘢幫我交低晒之後咧，我先話俾你聽發生乜事咁樣啦。咁咧可能即係當年亦都你知，即係其實個 point 係咁嘅。當年你政府部門可以通過唔知咩途徑啦嚇，攞咗我屋企電話號碼，我已經覺得幾奇怪㗎啦。當然當年嘅港英政府係乜都冇理嘅。咁原來佢就好坦白，佢係消防總署打嚟嘅。佢話咧，佢睇咗我舅父寫嗰篇文，睇咗嗰幅橫切面圖，佢哋覺得好有趣。咁原來咧，佢哋咁嘅，佢咧當時點解打嚟咧？就話佢好想咧，因為我唔知當年係咪有啲所謂嘅消防會議嗰啲之類嘅嘢要開咧，因為我冇 check 過啦當年。但係佢哋就話咧，佢哋咧因為好想咧要問準我舅父，想將呢幾篇嘅文同埋嗰個橫切面嗰個地下古城嘅地圖咧，係影咗咧落去作為一個消防總署裏邊嘅內部嘅一個文件。但係我覺得唔拉交喎。我話俾你聽，再飲啖茶話俾你聽，佢點解要？好啦。頭先我話咧，我覺得唔拉交喎。點解咧？點解佢要咁樣做咧？咁原來係咁嘅。原來咧，你諗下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呢紮以前住喺呢個土耳其中部地底古城嘅人咧，佢哋冇一個冷氣系統嘅啦，第一，佢哋冇排氣系統嘅啦，冇抽風機嘅啦，但係佢哋點解可以喺一個咁封閉、離開地底好多10米嘅地方，或者因為咧，我話俾你點解嘅誇張程度，因為最大嗰個古城咧，因為佢裏邊一陣間先講有幾多個啦嚇。最大一個咧，通常你以為得一層咁啊，落到去咁一層啦，咁橫切面咁一層啦。最大一個係有8層嘅。哇！地底下有8層啊！我覺得似蟻窿啊。Exactly， 蟻竇一樣嘅人嘅生活 OK， 但係一個即係等於係反方向嘅高樓大廈咯。係啊，幾好笑喎。但係你諗下，當年係佢冇
抽好風氣，冇冷氣系統，係，但係佢可以完全冇問題地可以將個空氣從上邊可以有啲嘅所謂嘅窿口引到落嚟，同埋佢哋可以令到成個系統會保持一個防火嘅情況。所以就吸引到當時嘅消防總署，就覺得佢哋需要呢個咁嘅環切面咧，就係研究話俾人聽，究竟點樣可以從呢個環切面呢個地底孤城去引申到現代嘅設計上，可唔可以做到更好嘅排氣系統同埋救火系統？咦？但係即係聽你咁樣講，我又幾欣賞呢位阿 Sir 喎，因為佢會喺唔同嘅地方攞 source 攞資料翻嚟咧，改善啲嘢。我冇想過會有咁可愛嘅人。係，當年我其實諗下，我唔明嘅當年。咁後來咧，即係當然我同佢傾咗好耐偈啦。咁我就話不如咁樣，佢肯講俾你聽，佢肯定話俾你聽，你個屎僆仔。咁佢一定要問嘅。咁我亦都知道晒所有嘅情況之後咧，咁佢又俾低電話我，佢又俾低所有嘢我。佢話如果我舅父翻嚟咧，就 contact 佢哋，因為佢哋真係想問準晒所有人先至用呢啲嘢。其實係啱嘅。好好啊，佢個出發點都。咁當然啦，因為我舅父去咗好耐旅行啦，根本就冇覆到佢啦。咁但係都係咁，我唔理佢之後消防總署有冇用到呢一紮嘅所謂嘅資料啦嚇。咁後來諗下，咦點解消防處要咁想用呢個資料咧？你諗下，我哋80年代咧嗰個可能而家新一代唔知啦嚇。以前咧，其實喺80年代之前咧，好多嘅建築咧都係向上嘅。經濟發展之後咧，80年代尤其是你知道地下鐵啦、火車啦或者隧道啦，喺80年代係瘋狂地向下移嘅啦嘛啲嘢。地庫嘅停車場啦，呢全部係80年代開始冚聲起嘅。咁可能其實咧消防總署啦，佢係想參考呢啲嘅設計咧，去偷師嘅可能係。其實都係好嘅，即係有一個都係好嘅，係啦。咁變咗咧，我對於你諗下，對於一個當時中學生嗰陣心諗，哇！呢個地下古城點會咁迷離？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舅父去完，雖然佢話咗呢啲故事俾我聽，我都覺得好迷離。係消防總署都想要，即係我一路對於呢個地方咧係好迷戀嘅。係，仲要係咧，我時都同啲朋友嗰陣當年啊，同啲朋友講話，其實好似有個地下古城嘅，好多人都唔信喎，仲要。我舅父都去完啦，佢仲唔信，你明唔明啊？但係啲人係咁 stubborn 嘅啦，咁算啦。咁所以一路咧20年嚟咧，我都覺得我真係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呢個地下古城。其實有冇人拍過相翻嚟啫？有好多人去㗎啦，尤其是呢10年。咁點會仲唔信啫？嗰班人傻傻地。有好多人係睇完啲嘢都唔信㗎啦。咁係。咁所以今年咧，我2月嗰陣時咧，我真係去咗啦，去地下古城啦。係啊。但係咧，我去完咧，我就更加覺得哇死啦！去完一次就更加要上癮，去多幾次至得啦。因為點解咧？咁我去到Cappadocia 啦 Cappadocia 咁呢個其實只係去參觀咗一個，其實係當中呢個平原當中其中一個最細嘅一個古城，地底古城。咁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裏邊有乜嘢雕花都冇嘅 ，OK， 但係只不過係你人工作出嚟嘅一紮嘅chamber。係。但係佢哋嘅設計同佢嘅用法，同埋咧，我後來買咗啲書係講呢個地下古城嘅。咁同埋我入邊都影咗啲相，例如好似呢個係嗰個入口啦。其實好靚㗎，我覺得望落去。入口啦。係啊。咁咧我先覺得原來當中係仲有大有文章嘅，一陣再講。好。到咧雲海講咗咁耐之後，我終於可以睇到啲相啦，同埋咧一路望嘅時候，我覺得咧好靚啊，好有味道，好有一種好古、好原味嘅氣氛啊咁樣啊，好神秘嘅其實。咁咧我入邊咧就即係其實咁嘅，我參觀過係比較細啲嗰啲啦。係。而家遊客入去睇嗰啲咧，就已經係個門口咧，就已經整埋個門口喺度㗎啦。OK。但係以前靚版啊，唔係靚版，即係起碼話俾你聽，知道有個門口嘅。但係以前係冇嘅，以前咧山窿嚟㗎。唔係，以前咧係一啲掩飾嘅門口啦。例如咧？例如可能有啲草冚住啦，有時咧可能係個窿咧，根本你唔知嗰個係門啦，可能搬一個石原來係可以行入去啦。哦，係咁樣嘅情況㗎。OK。咁我就形容下，你行到入去咧，就一個大嘅一落到去第一個 chamber 咧，就一個大嘅好似儲物室咁嘅地方咁嘅嘢嘅。咁原來嗰個唔係儲物室嚟嘅喎，嗰個係咩咧？大堂。係大堂。但係大堂我嚟做乜嘅咧？原來咧喺嗰度等人啦，reception 啦。原來咧係一啲當時嘅人咧，係拉埋啲牛羊豬咧，就擺喺嗰個第一層，一落到嚟第一層嘅 chamber 度嘅。因為好臭。因為但係要食啊嘛，要養噶嘛。第二，你再慢慢行落去咧，就好多個隧道。嚇。
隧道唔同嘅地方咧，就唔同嘅一啲所謂密室嘅，例如嗱，呢啲就密室嘅，應該咁形容啦。你呢啲隧道啦嚇，咁咧你去到咧就有一啲嘅密室嘅，咁啊呢個窗啦，啲窗咧就好求其用個石頭窿鑿出嚟嘅啫。咁但係咧一路行嘅時候咧，見到唔同嘅房間咧，有唔同嘅 function 嘅，有啲房間咧就係有一條坑咧，就去到個坑位咧，就中間有個大嘅，即係個 chamber 嘅中間嘅地面咧，其實佢唔係地面啦嚇，即係個地底裏邊嘅地面啦嚇，就有個大嘅坑。原來咧我係儲嗰啲冰溶落嚟嘅水。同埋有啲係地下河道咧，儲嗰啲水咧，就可以喺入邊飲用或者煮嘢食。咁其實咧，佢哋去廁所應該點去？呢個真係冇人問㗎啦。唔係，因為你地下咧，你如果點樣滲都係滲翻落下低，同埋你有啲嘢會積咗喺度㗎嘛。你諗下，古代嘅人類唔多啊嘛，我諗你排出嚟嘅嘢都好容易處理嘅。呢樣嘢我覺得係啦。咁之後仲有啲 chamber 咧，就係點咧？你入到去，你知道係窿窿地嘅，即係黑黑地嗰啲就係廚房啦。廚房啦，煮嘢食即係燒燶咗個竇啦。咁之後你再行咧，可能有唔同類型，好似迷宮一樣嗰啲 chamber 嗰啲 tunnel 嘅。咁例如好似佢呢度有啲當地嘅書咧，畫咗一啲類似嘅呢個係直切面啊，應該係。係。咁之後咧就好多嘅，例如可能無端端行入呢度咧，就一紮嘅儲物室啊。例如呢度係改建咗一個教堂啊。係。即係呢度可能儲呢個生果啊，呢度可能瞓覺啊，即係成個好似田鼠圖咁樣啦。其實幾好啊，因為佢變咗資源咧，好似無窮無盡咁刮落去咧，我覺得好過喺地面揾地方。嗱，好似呢個另一個嘅，好多好多咁嘅圖嘅。但係個問題係咁。我覺得好容易蕩失路喎，會唔會咧？冇錯，佢就係要你蕩失路。點解咧？因為唔想陌生人佔入佢哋嘅地方。其實咁啊，其實咧，以前嘅傳說咧，不嬲都認為咧，當時點解會有一紮呢啲嘅所謂嘅地下古城出現咧？就係源於當年所謂我括住羅馬帝國咧去迫害基督徒嘅。係由公元18年度一路去到公元3世紀。咁咧，聽而家一啲嘅學者嘅傳說咧，或者佢哋嘅一啲嘅 research 咧，就係啲阿拉伯人啦、突厥人啦同埋羅馬兵啦，一嚟到去到想趕絕基督徒嘅時候咧，住喺呢個平原嗰啲基督徒咧，就會即刻遷徙落去啲地下洞咧，就係避難嘅。哦，怪唔得你頭先講到咧，要揾一啲隱蔽嘅嘢遮住嘅入口啦。冇錯啦，所以你去到其實而家都係㗎，就算如果你唔話俾你聽嗰個入口喺邊咧，其實根本你唔知道成個平原下邊係地底古城嚟㗎。飲啖茶再講。好。係啊，因為你諗下，你如果要逃避一啲嘅可能迫害，可能有啲羅馬軍嚟到嘅時候，咁你梗係要攞埋啲羊啊、雞啊、牛啊入咗去呢個第一個 chamber， 之後再落去其他地方就係我嚟瞓覺啊、煮嘢食啊，咁可能就冚住個窿，但係咧佢有啲透氣位咧，你就唔知喺邊喎，即係佢係通到風㗎喎。同埋佢長年咧都係16、17度嘅喎，好舒服嘅喎。嗱，如果話喺地底咧，嗱記唔記得上次我哋上一集咧去梅窩，我哋咪走咗個山窿裏邊嘅？我哋話咦，點解山窿裏邊咧嗰個空氣咧唔係我哋想象中咁涼嘅咁？咁嗰個啫。嗰個，但係咧其實咧，我諗到喺地底係同一個性質。通常咧離開咗太陽直曬嘅地方，佢可以長期應該陰啲嘅。長期係會比較凍啲嘅，但係咧，你話頭先個 point 好好，佢點樣可以令到空氣流通咧？佢哋嘅設計係咁樣咯。咁可愛。係啦，咁之後佢又可以即係你諗下，佢入邊煮嘢食，其實都消耗咗好多空氣啦。係啊，燒氧㗎嘛，直情。但係佢哋又冇事喎。佢仲要點咧？仲有一啲嘅 chamber 咧，喺嗰啲排，即係你因為我哋捐好多山窿嘅，即係捐嗰啲山洞咁樣嘅。係。咁咧，仲有啲咧，因為唔係全部嘅，佢有啲嘅排位咧，就係可以勾住一啲嘅燈啊，土製嘅燈啊。勾住之後咧，佢就係用嗰啲當地嗰啲油咧，我嚟燒嗰啲光，即係等佢有光明嘅。OK。燈油啦，佢哋嘅。燈油啦，係啦。但係呢啲燈油咧，原來又係諗過度過嘅喎。所有嘢咧都係諗過度過。係。第一，佢哋啲隧道咧，通常咧少斜路位置嘅。OK。佢又唔會，即係佢特登做到頭先咁你咁講啦，會迷宮咁樣嘅，就等於如果有啲人入到嚟嘅時候咧，都唔知佢散咗去邊嘅。嗰啲燈油咧，就喺嗰啲。掛係嗰啲所謂嘅，即係而家當然係燈泡啦嚇，以前係油燈啦。係。咁你落到嚟嘅時候，如果萬一人 for example，大家有添羅馬軍，知道咗原來呢班人匿咗喺呢度，咁就呢人落去啦咁樣。第一，原來咧，首先喺上層嗰啲人咧，佢就會打射嗰啲油燈。係。等佢哋做咩咧？
就等嗰啲兵行嗰啲 tunnel 嘅時候咧，搲一搲就先咁樣。係第一啦嚇。係。第二，佢原來咧喺唔同嘅 chamber 咧，原來佢有機關嘅。個機關係點咧？我俾幅相你睇啊。呢一幅相咧就係當時咧，我係企喺個機關隔離。個機關就係點咧？好大嚿。呢啲左邊咧就係一個 tunnel 啦，就原來有1/3咧有個大嘅圓石咧，好重嘅，就 set 定喺度噶啦。隔離有個 chamber 咧，就係可以咧，如果啲人咧入嚟嘅時候咧，就推嗰個圓石，就擋住咗個 chamber。咁你咪落唔到嚟咯。係啊。咁之後咧就一路喺度，好似啲太空嗰啲艙咁啊，一路喺度散啦。咁唔同嘅 chamber 有唔同嘅 chamber 啦，唔同嘅機關有唔同嘅機關啦。咁等啲人捉唔到你，同埋佢哋如果儲夠糧食同埋儲夠嗰啲牛羊雞嗰啲咧，可以喺度住1-2年都得。但係其實咧，我又想八下咧，你喺現場咧見唔見到有啲類似通風物體嘅嘢啊？嗱，講真，冇理由完全冇嘅喎，唔合理。我望咧就有啲佢應該係有通風系統，因為我哋上邊望落去咧，有啲嘅位咧係有啲窿嘅位啦，焗咗上嚟少少，但係咧入邊咧你係望唔到嘅。咁當然設計好好喎，設計好好，同埋我入到去我都唔覺得焗嘅，講真，即係我都覺得係通爽嘅。因為我頭先見你好大堆人咧，你影相嗰啲好大堆人㗎嘛，都唔焗。咁但係你諗下，一個呢啲類似咁嘅 chamber 咧，嗰個設計已經嚇死人㗎啦。咁最弊係乜嘢咧？最弊我覺得呢啲古文明嘅嘢咧，當時我問嗰啲人，我話究竟成個平原有幾多個呢啲地底古城啦？咁樣，咁咧，你估下佢點答我？數唔盡。佢有冇咁行咁答我嘅？咁我估啲應該係數唔盡。佢話咧，成個平原咧，俾遊客開放睇嘅可能得10個8個度啦嚇。佢話如果真係要數齊嘅話咧，大概400個。哇！我當時就碌大咗隻眼咧就。400個。不過你諗下，如果佢哋地面冇地方住，佢哋又佢唔係地面冇地方住，係佢專力走咗去地底嘅話，咁掘下又一個，掘下又一個，係啊。之後仲要咧喺我翻香港之前，我買一份土耳其報紙咧，喺當地3月咧就公佈咗佢哋再發現咗一個全世界最大嘅地底古城。啱啱發現嘅啫，新鮮發現嘅，但係都係舊文明嚟嘅。開唔開得？佢唔係而家慢慢再掘緊，即係個 point 係佢哋知嘅都有400個，而家再慢慢掘嘅話，究竟有幾多百個咧？一陣再講。好。嗱，頭先咧我咪問你咧，其實佢哋點樣解決食水問題咧？冇嘅，例如佢喺例如嗱。有啲係佢冰山融水，或者因為積雪融水，之後佢儲落去啦，係啦，儲落嚟。咁儲完之後，佢擺嗰啲所謂陶器裏邊咧，咁咪擺晒唔同嘅 chamber 裏邊等用咯。有啲係點咧？有啲佢起嘅時候咧，佢就啱啱係知道有啲地下河嘅，佢喺地下河附近就起咗啲 chamber。如果係就直接可以攞水啦，係啦。但係咧，你點知呢一個地下古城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咯嚇，因為講緊一系列可以話係幾百個嘅地下古城。嘅傳說咧，其實喺呢幾年咧就有一個好大嘅爭議嘅。點解咧？因為以前嘅講法就係話咧，呢班基督徒早期嘅基督徒，即係早公元1世紀至3世紀嗰300年嘅基督徒咧，就經常俾人迫害嘅時候咧，就逃難嚟咗呢個地區，於是乎咧就經常就係掘咗呢啲地道出嚟咧，就住喺地底古城嘅。OK。咁但係後來而家嘅學者發現咧，原來頭先所講嘅咧係事實。不過唔係事實嘅全部。事實嘅全部係咩咧？因為原來而家發掘翻好多土耳其嘅舊文獻啦，中東嘅舊文獻啦，歐洲嘅舊文獻啦，就發現原來喺耶穌出生之前咧，呢啲地下古城記錄已經喺度啦。哇！即係話其實佢文化一早已經存在。而而家越嚟越發覺咧，仲有啲地方咧發掘到一啲嘅所謂古文明嘅一啲嘅用低嘅用具啦。而家嘅講法係咁嘅。佢話根本咧，成個地底古城咧係由咩人掘，同埋點掘，同埋點解要掘咧？其實係到而家都係一個謎嚟嘅。佢因為點解咧？佢因為如果照而家嘅即係近代嘅歷史去講嘅話咧，成個地底古城咧可以追溯到佢哋相信啊嚇，可以追溯到4000年、5000年，甚至遠古銅器時代都已經存在。哇！但係如果話真係嗰個時段已經開始掘，我覺得係比較難想像，因為嗰陣時佢哋嘅器具又唔係咁好，
測量又唔得啦。你唔知道嗰啲地方安唔安全？啲土啊、泥啊、石頭啊，你哇掘到嗰位先至封住咗，同埋佢哋用嗰啲咁釘直嘅嘢刮下啫嘛，仲要刮到咁大個 area 出嚟喎。定係咁咧？定係咁咧？定係嗰啲就係話，其實遠古文明已經有晒啲嘢㗎啦，毀滅咗個文明，即係好多都係咁噶嘛。個遠古文明毀滅咗，你就以為佢哋好落後，咁會唔會係佢哋其實當年好先進咧？只不過我哋以為佢落後即係會唔會其實當年嗰個土耳其嘅中部係好出名嘅，可能係日本地下街嚟嘅咧。係噃，可能嗰陣時咧，啲外星人已經幫佢哋手發掘。唔知噶嘛，咁即係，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越嚟發覺係根本呢紮地下古城咧，係遠在我哋再保守啲啦，當係4000年前已經存在㗎啦。係。咁你4000年前邊個掘嘅咧？掘嚟做乜咧？而點解後期會傳咗係講緊基督徒避難咧？就係因為啲基督徒去到土耳其，實在係俾人迫害。亦實在住咗喺呢啲地方，亦實在係即係陰差陽錯之下，啲基督徒覺得，咦，原來有個地下古城㗎，一個發現一個，一個發現一個，咁之後啲基督徒就順理成章住咗喺呢個已經原本有一個嘅古城。其實唔係應該叫古城啦，甚至要做幾百個嘅地下古鎮啦嚇。咁於是乎就佢哋住咗喺度，咁啲人就誤會咗。係由基督徒開始掘嘅，因為後來啲基督徒就喺其他啲 chamber 就做教堂啊，做密室啊，咁佢哋以為係基督徒掘出嚟嘅，其實就係遠古已經有㗎啦。咁但係而家就問題出現啦。係點咧？點解遠古嘅時期啲人要做呢樣嘢咧？飲啖茶先。好。都係個問題啦。點解要做呢樣嘢？地面唔可以住咩？係咯。會唔會地面佢哋覺得曬得滯？地底涼啲咧，地面熱得滯咧。要住嗱，你諗下，如果遠古土耳其嘅中部未必人口咁多啊，佢哋需唔需要即係而家你諗下，發掘到先都已經400個咯喎。係。需唔需要400個地底古城？仲要其中有幾個係講緊8層樓咁高喎。8層樓。其實我好想睇8層樓嗰個。我都係嘅，所以我頭先講啦，去完一次之後，我心諗，哎呀死啦！原來我只不過係睇緊其中一個最細嘅古城。其實8層嗰個開唔開放㗎？要問，因為佢其實都要睇 season 嘅。有時可能佢係覺得即係危險，咁佢唔俾人入咯。甚至可能有啲超巨型嗰啲咧，佢都係俾你睇1-2層嘅啫，佢唔會俾你睇晒嘅。但係呢都夠咧，因為你成個平原講緊400個。邊度行得晒啊？佢開放俾你，你都行唔晒啦。咪咯，我咁諗，即係我下次去咧，我起碼都要睇10個8個㗎啦。即係你冇理由。跑步喺裏邊，唔係點睇得晒？唔係你起碼住1個月咯，咁咪一日睇1個，一日睇2個咁樣，我諗都睇得晒。唔睇唔晒，即係起碼睇到啲睇多少少，睇到佢起碼開放嗰啲睇晒佢咯。咁當然仲有啲唔開放嘅，佢真係有危險性，因為佢話驚入邊嗰啲支撐如果夠得滯咧，佢會冧咗，佢會驚遊客會俾人活埋咁樣，咁都啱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都係個謎咯，就係點解遠古人要做呢啲嘢咧？其實你如果起樓起成咁，你又要有石頭啊，有木材啊 click cloud 支持。但係如果呢啲可能你幾個掘頭，即係我哋發一風嘅啫。可能呢啲你需要發掘嘅工具就已經可以搞得掂，各有各好嘅啫。你睇呢啲又唔使曬，你喺地面度住又要曬。咁但係絕係一樣嘢咯，就係到而家都係有一個好難嘅難題，就係佢因為佢冇文獻記載邊個做，點解做，同埋做嚟做乜。咁不如咁啦，嗱，既然我哋講起地底古城咧，一次過講埋中國嗰個。咦？係今日有 bonus 喎，因為我唔再講我一間啲空頭支片全部都對唔到。咁因為咧中央電視台咧，其實我嗰陣時我係買咗佢嘅 DVD 咧，不過我未有時間睇咧。就係佢喺幾年前咧，中央電視台拍咗個特輯嘅，就係講咧喺其實我嗰次1月去杭州咧，我原本都想去嗰度嘅，但係因為交通同埋嗰啲天氣唔好，咁我就冇去。咁佢有一個石窟嘅，其實佢咧大陸就叫佢石窟嚇。咁中央電視台就拍咗個特輯，就係講呢個石窟。我就覺得唔應該叫做石窟嘅。OK，喺我眼中咧，其實呢個就係中國版嘅地下古城嚟嘅。OK，因為點解咧？我俾啲相大家睇咧，就呢啲係中央電視台拍㗎嚇。即係一個大嘅地底，呢個地底嚟㗎嚇。嗰個陽光射落嚟嗰個光咧，就係一個入口嚟嘅。好靚嘅，好靚嘅。咁咧我俾多第二啲相大家睇下嗰個感覺啦。呢個其中一啲就係成個地底古城。咁咧，佢又係唔同於土耳其嗰個嘅喎。佢嗰啲咧就係一入到去係好大好大，好似一個
我形容為一個好似一個禮堂，又唔係，好似一個好高樓底、差唔多4-5層樓高咁高嘅樓底嘅一個停車場咁樣。啲柱仲一條條係鑿出嚟方形嘅柱，就支撐住嗰啲地底㗎。OK，咁咧呢啲地底古城咧，點解我覺得係一個即係當然中央電視台都覺得佢有迷啦嚇。我覺得佢要研究嘅地方係乜咧？就係個故事係咁嘅。呢個我又要解釋清楚。喺中國大陸咧，其實好多零零碎碎嘅地方咧，都有呢啲地底古城嘅，樣貌亦都差唔多嘅，亦都全部解釋唔到嘅。但係點解要講呢個咧？呢個就係位於浙江省，叫做嗱你可以當佢係一個現代嘅名啦嚇，叫做龍遊石窟，係即係我叫佢龍遊地底古城嘅。但係咧呢個古城呢個發現到而家嘅研究咧，都係完全違背我哋而家中國所有嘅歷史嘅。咦？一陣間再講。好。咧，如果分2集講都得嘅。不過咧，我覺得如果一口氣講晒地下古城會好聽啲咯。喂，不過咧，頭先你一路睇嗰啲相嘅時候咧，我覺得咧，嗱，已經覺得喂，佢哋啲係非常之整齊，同頭先我哋睇土耳其嗰堆係完全唔同嘅喎。係啦，土耳其嗰陣咧就係你唔覺得？即係當然佢係精心設計嘅，但係咧佢係好 raw 嘅，呢啲柱啊，求其啊，鑿個窿啊，鑿個窿。但係當然佢有唔同嘅 chamber，但係個設計好，但係簡單。佢哋係數量多，設計好少，只係實用得啦。但係喺中國嘅呢個龍遊石窟，我都係叫做龍遊地底古城啦。佢不如我講下佢發現嘅過程係點嚟先。原來當時咧喺龍遊地底古城附近咧，其實佢係一個山區嚟嘅。OK，當年咧就有一班嘅講緊係幾十年前啦嚇，新中國嘅年代啦嚇。佢附近其實呢個地區附近係冇人住嘅。附近有條村咧，因為附近有洪水咧，經常爆發咧，嗰條村啲居民咧就走上山，不如走上高山啲地方啦，係安全啲嘛。搬咗去呢個石窟附近嘅地方住咗落嚟。咁原本冇人住噶嘛。咁佢哋經常咧就知道呢個山區咧，其實高原地方啦，應該咁講啦，就有啲方形嘅水潭啊。即係一睇就知唔係人工。唔係啊，佢哋當係天然㗎。當年即係佢哋唔知啊嘛。咁佢哋到處咧就係揼啲水啊、洗衫咁，都係嗰個潭方形嗰啲潭裏邊去做嘅。而啲方形嘅潭咧係有好多個嘅，幾十個嘅。咁冇人懷疑過呢啲方形嘅潭咧係人造嘅。OK，所以你話中國人幾奇怪。咁咧思想純樸啫。但係咧當時佢哋住咗幾十年咧，呢條村啲人咧就講一樣嘢，就話千祈唔好將啲嘢跌咗落個潭度啊，無底㗎，揾唔翻㗎。即係你唔好細細下301線跌咗件喎。係啊，係咪因為好深㗎啲潭？佢哋就認為呢個係無底深潭嚟㗎，每一個潭都係無底深潭嚟㗎，呢個係佢哋嘅傳說。OK，咁有一日咧，呢個幾搞笑嘅發現版本嚟嘅。咁有一日咧，你可以幻想下，有幾個村民，有人唔知點解啦嚇，去到個水潭度唔知飲水好定係咩好啦嚇，就跌咗塊肉跌咗落去。咁嗰個村民，嗰幾個村民就唔使見到塊肉咁樣。之後咧，如果係你會點啊？我真係會想辦法執佢㗎。但係人都知無底深潭㗎啦。咁啊，我諗我會自己會揾啲嘢探下佢係咪真係無底深潭咯。如果係，我唯有放棄啦。唔係，即係嗰幾個村民咧就好猛。你知可能即係你知中國人對肉咧好着重㗎嘛。係啊，好緊要嘅護身㗎嘛。咁咧你估都估唔到啦。我中國人有時好笑嘅，啲好原始嘅諗法咧，原來可以一個好大嘅發現嚟嘅。係。就突然間，即係你諗下個電影嗰幕就係唔制肉唔見咗咁樣。第二幕就係大家拖住個抽水機拖上山。人哋講得嗰個點可能係？佢哋揾啊嘛，塞條管落去，抽睇啲水去揾到個肉。係冇可能㗎，係。係啊，我聽落去覺得係唔係啦，即係抽，係啦，抽，咦？一望落去，你記住嗰個方潭，即係個方形嘅潭咧，入口好細㗎。咁開始抽，咦？真係開始退水啦，抽，咦？點解好似望落去係一個好大嘅 chamber 嚟嘅咧？咁佢哋覺得奇怪喎。咁之後咧，佢哋話再攞多啲抽水機嚟，全村就攞啲抽水機嚟，抽，就唔記得塊肉啦，已經唔記得咗呢件事啦。咁啊，越抽就越唔對路，
越抽就越唔對，即係等於咧好似 X File 咁咧，抽下變咗 Alien 嘅基地咁咧。飲啖茶先。好。我哋又要好欣賞呢班好鍥而不捨嘅村民。係，佢有好好嘅好奇心㗎，係。你俾我都唔會咁抽。我攞到塊肉就算㗎啦。係啊，當然塊肉都唔記得啦，咁深。咁咧就可以抽到一大半嘅時候咧，發覺哇，原來個故事唔係咁簡單嘅。即係而家講緊咧係其中一個抽完嗰個，即係一半到啦嚇。你一望落去，只係一個細細嘅入口喎。係。入到去咧係一個差唔多因為後來再發掘落去咧，成個高原裏邊咧，大概有24至30個呢啲地下古城。OK，每一個都係細細哋嘅入口，方形嘅。入到去咧係個超大型嘅，我形容就係圍古，即係4、5層樓高或者係5、6層樓高嘅一個大型停車場，但係又好方形嘅柱喺度鎮住嘅。但係就揾水灌滿咗佢，冇人知個水點解會灌滿咗，呢個係次要。咁後來當然通知晒浙江省啲政府啊、古蹟委員會嗰陣人啊，即係總之去考古班人都嚟晒㗎啦。係之後決定不如抽乾佢啦，抽乾咗第一個。啲人就驚喎，即係心諗點解無端端喺個高原喺入邊有一個咁大型？佢個面積係有啲由我哋講緊係當佢發掘晒所有嘢啦嚇。有啲由2000幾平方米到1萬平方米，哇！好巨型，好巨型。係啊，但係入到去咧，其實而家已經抽乾咗應該20幾個㗎啦。OK，咁聽聞仲有成10幾20個嘅，即係如果你計翻咧，應該大概有成20幾30個、40個都唔定。係。咁你抽乾佢大概有20幾個，即係入去睇咧，就係頭先嗰啲相啦，就係哇一個個 chamber，係好明顯人工作出嚟嘅。係啊。好啲一條坑紋嘅。同埋我見到啲手藝係好好㗎，即係有落個心機慢慢整。冇錯啦，佢哋叫呢啲叫紅砂岩石添嘅。OK。咁但係問題就係邊個去整呢啲嘢？第一邊個整嘅咧？點整㗎？點整嘅咧？係咯，整嚟做乜咧？咁之後咧就考起所有嘅政府人員。第一，因為點解咧？原來抄勻所有歷史書同埋記錄咧，原來呢個高原係冇人有講過有一個地下古城嚇，或者佢叫石窟啦嚇。佢用石窟，我唔係好中意用石窟呢個名，因為石窟通常係坐喺山嗰啲，即係佛嘅佛像雕刻嗰啲叫石窟啦，我哋叫做地下古城啦。咁冇人有記載啦。但係亦都冇人但係附近有記載到當時以前遠古時期嗰啲生活啦，但都冇提到呢個地方啦。咩人住開嗰區啊？以前都係啲正常嘅漢族啊、商人喺度經商啊，附近一條河啊，咁但係冇人提到呢樣嘢嘅。咁但係你明明就係入邊冇文字啦。佢最得意嘅地方就係有一啲好角落頭嗰啲位置隱藏咗呢一啲好似係象形文字嘅甲骨文嘅嘢嘅，有啲但係好少。又有啲好似好碎嘅圖片，但係嗰啲碎嘅圖片可能係跌咗落去嗰啲嚟嘅，你明唔明啊？咁又係。咁文字嗰啲咧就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佢真係甲骨文，咁真係好耐㗎咯喎。係啊。但係如果講甲骨文擺喺裏邊，我俾你跌落去啦。係。咁你都要有咁嘅年代先跌到落去㗎。未啊！嗰甲骨文淨係嗱，好似有啲甲骨文係雕刻喺個牆邊嘅。哦。即係例如嗰啲係有啲係一啲雀嘅雕刻啦，有啲甚至形容係太陽嘅雕刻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喂。咁你如果講緊真係，如果計翻正呢啲雕刻係等於甲骨文時期嘅，係講緊幾千年前㗎咯喎。哇！但係嗰陣時咧，邊度有咁高嘅科技？嗱，真係算高科技㗎，對佢哋嚟講，邊度做到咁樣嘅嘢出嚟啊？係啊，甚至 OK，啲人就話當佢唔係幾千年前啦，當佢係呢幾百年甚至1000、2000年前啦，咁佢哋做嚟做乜咧？一陣再講。好。嗱，頭先你講咗咁多資料咧，我好好奇咧，有冇人咧攞過佢啲化石啊之類，或者攞佢啲石啊等等去 check 佢年代？因為最大嘅問題，點解呢啲地下古城咁多謎團咧？包括年代係追溯唔到啦，因為你知石頭係驗唔到年份㗎嘛。係啦。即係你任何燒過嘅嘢，陶瓷又好，或者係一啲嘅碳嘅化合物又好，都可以 trace 到嘅。係。但石頭就係偏偏 trace 唔到嘅。但係裏邊有冇啲剩餘物資啊？定係真係入去，淨係見到一個空嘅，好似貨倉、巨大貨倉形式。咁當然有啲學者咧就喺度，即係因為佢哋覺得有啲嘅壁畫咧好小型嘅、少量嘅壁畫，就懷疑佢哋喺啲
遠古時期壁畫，就推斷嗱呢個只不過係真係推斷嚟嘅啫，推斷佢係6000至3萬年之前，但係個問題係咁，6000至3萬年之前嘅科技可以做到咁，真係好。佢哋就諗，如果我當佢哋6000至3萬年，我哋保守啲當佢6000年啦 ，OK？咁6000年呢啲咁嘅大型倉庫係愛嚟做乜咧？咁你點掘咧？有冇咁嘅大型機器去掘？因為當時佢哋啲專家去研究，點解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謎，就話因為佢入口係一個好細嘅方形啊。入到去咧就係等於擴大咗下邊一個好巨型嘅貨倉咁嘅形式嘅停車場咁嘅位置嘅嘢。係啊。你要咁樣一路掘嗰啲石去運出去咧，係幾難去做到將下邊啲巨型石通過一個咁細嘅窿口去運走。除非當我哋見到大石就爆破到好細嚿，跟住慢慢走咯。但係咧，佢最得意嘅地方就係咩咧？佢哋其中嗰20幾個即係已經掘，即係已經放晒水啊，已經清理晒嗰啲 chamber 咧。原來有啲咧就係仲要迷離到咧，就係佢係好似計算晒啲方位係平衡嘅，即係上邊平面圖咁睇，平衡，甚至有幾個咧就係點咧？一個 chamber 同另一個 chamber 咧，中間咧係一部好薄嘅牆，嗰埲牆咧係得50厘米嘅闊度嘅啫，係啦厚度。即係話你如果稍為鑿穿少少係穿到嘅，但佢哋偏偏要 keep 住一個50厘米闊，就一個 chamber 同 chamber 之間一個大家嘅牆。咁問題就係。其實有高科技，因為你入咗地底之後咧，你冇咗高低感，係啦，亦都冇咗出邊同即係我隔離係乜嘢，我完全會冇晒嗰種質感噶嘛。佢竟然可以做到咁樣，平衡方面佢做到，即係好多都係好平衡做嘅。咁但係你諗下20幾個喺呢個高原上邊，咁當年用咩科技咧？第一就係佢點樣掘咗啲石出嚟啦，第二就係嗰啲石魚就算掘咗出嚟，擺喺邊咧？啲石唔係少嘢嘅石嚟嘅喎。咁曾經有啲專家就懷疑會唔會我哋起咗以前明代嗰啲長城嗰啲城牆啊 ，OK， 再 check。但係年代又唔同。佢哋懷疑開會唔會啲石搬咗出嚟抌咗即係抌咗喺山邊，咪攞咗去做咯。但係 check 嗰啲石又唔係呢啲石喎，甚至嗰啲城牆或者長城都好多係磚，嗰啲係石又唔係，咁又覺得好奇怪。咁啲石去咗邊咧？運咗去邊咧？點樣爆破啦？附近係咪海嚟㗎？有條河。又冇理由填河嘅啫。就係咁，佢都諗過就會唔會啲石頭攞出嚟之後咧，就用啲船去運咗去做一啲嘢咧。但係佢研究嘅就係點咧？因為嗰個係原來嗰個高原隔離有條河咧，當年啲文明咧全部喺嗰個上游嘅。即係話如果你要運一嚿石上嚟啦，你要坐架船運咧，就要反方向逆流而上，係冇可能嘅。即係你只可以運落去嘅啫。係啊。咁佢覺得因為掉出大海咯，但係冇理由。佢又唔係喎，佢又唔係已經離開大海都好遠喎。係咯。之後仲要係。喂，咁點解冇記載咧？同埋佢點樣佢可以照明咧？係啊，你冇理由攞嗱，其實都可以嘅。你話真係佢哋願意辛苦啲，真係拉咗個火把入去咯。但係全部20幾個 chamber 咧，都冇任何有少少火燒過嘅痕跡。咁啊離奇啦！係啦，我哋再傾傾飲茶先。好。咁啦，咁多個謎團喺度嘅時候咧，係咯。咁到而家咧，其實好多專家研究咗，因為佢係1992年開始抽水抽到發現咗噶嘛。咁之後你20幾個chamber，其實應該係30幾個㗎嚇。咁都係完全唔明白我嚟做乜嘅。當然有好多估計嘅，有啲估計就話會唔會當年啲人起嚟咧，就係懷疑我嚟屯兵嘅，即係收集啲軍隊。但係如果收集啲軍隊，需唔需要留底咁高咧？5、6層樓咁高？其實一開始諗咧，我就應該由佢建成嘅年代去估，有個年代先開始估到佢愛嚟做乜。冇人知年代。但最慘係年代都揾唔到。但係佢而家就唔理年代㗎啦，就係估佢究竟做乜啦。屯兵，但係屯兵你唔需要個樓底高啊嘛。屯貨倉咧，即係屯糧倉咧。啲人就會唔會話屯糧倉咧？會唔會係當年有啲商船喺經過啲河嘅時候，就即係懷疑就運貨嘅時候，即係當係貨倉咁貨運咧？咁然後等下一艘船，因為以前如果好長嘅旅途咧係好慘㗎嘛。咪當一個轉運站咯。係個問題，啲人就覺得好奇，因為如果你係貨倉話，你唔需要去到樓底咁高，你再搭上去，你再運落嚟，再有條好斜嘅斜路再推翻上去，係咁樣喎，得一條好斜嘅斜路，或者係有啲 chamber 係直情係你唔適合喺入邊運嘢上去嘅。咁啊又唔 make sense 咯，因為亦都唔需要起到咁高啊嘛。咁因為又唔似係呢啲，會唔會係收集兵器咧？即係秘密地收集嗰啲兵器，更加唔似啦。咁佢哋又覺得唔似。你擺到咁偏僻嘅地方打一仗先攞啊？係啦，咪仲傻？咁所以咧，成件事到而家都係個謎團嚟嘅。不過不過你知唔知咧？因為我好多年嚟咧，對於呢啲因為呢個所謂龍遊石窟啦，即係龍遊地下古城啦，只不過係中國大陸其中一個。係類似咁嘅一個所謂石窟啦，係存在，就喺唔同嘅地區都有類似嘅。不過呢個龍遊係因為大量，因為成20幾個，所以係迷啦。
而甚至黃山腳下咧都有嘅，甚至喺貴州亦有嘅。咁但係亦都係謎嚟嘅。但係佢哋裏邊啲 setting 會唔會差唔多？差唔多，都係一個大嘅樓底，一啲方形嘅柱鑿開嘅，而啲牆壁咧係一條條坑咁樣嘅。甚至我知道日本都有一個係類似嘅。咦，咁樣都係謎。你講到咁樣，我覺得近似商用嘅多喎。但係個問題點解全部又甚至日本啦嚇，甚至中國所有嘅歷史文獻或者所有嘅文獻記載都冇咧？其實咧，我喺咁多年喺度睇啲石窟嘅相嘅時候咧，其實我就懷疑過咧，嗱呢個係我自己嘅推測嚟嘅，學者冇咁諗嘅。我就懷疑過咧，其實源於最原本啦。我就覺得咧。當年咧，遠古時期咧，啲人起晒呢啲咁嘅大型嘅 chamber 咧，係愛嚟防洪水嘅。我覺得，因為你諗下，當年你知道中國嘅遠古時期咧，就係水災為患嘅，經歷咗幾千年㗎啦。大禹治水都係咁嘅，即係其實所有遠古文明都係因為水災嘅。無論係挪亞方舟又好，無論係大禹治水又好。咁我懷疑係遠古時期啲人咧作得好深好深嘅 chamber 咧，係等佢洪水嚟嘅時候咧，等佢可以射去嗰啲 chamber 裏邊咧，係愛嚟射晒啲防洪。我咁諗嘅。咁因為你諗下，即係佢儲咁啲水，等佢唔好向下流。唔係啊，即係匿咗啲人入去啊？唔係，即係話你一個洪水，因為你諗下嗰廿幾個 chamber 隔離都係條河啊嘛。啱。亦都因為你諗下，當年幾十年前都曾經有洪泛濫，先搬上去高原啊嘛。我懷疑就係如果有猛烈嘅洪水嘅時候咧，啲水咪要越拱越高啦。但係你咪要揾地方射嘅，佢唔近海啊嘛，冇辦法射，咪射入呢啲窿度，咪可以盡快退水咯。呢個係我嘅諗法嚟嘅。同埋你諗下，如果唔係，點解當初呢廿幾30個嘅所謂嘅石窟點會滿晒水嘅啫？其實佢係咪死水嚟㗎？即係我嘅意思係裏邊啲水冇流動。冇流動嘅。咦？咁佢咁多年嚟，佢係飲好多年前嘅水喎。嗱，所以我咪覺得恐怖咯。但係裏邊又冇生命嘅喎，又冇魚冇成嘅喎。死水啦，仲邊度會有生命？或者有啲青苔嘅，或者啲微生物，但係冇喎。我哋唔好諗嗰邊，係你唔好諗。越諗越嘔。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懷疑就係洪水防洪水嘅。咁但係問題當然啦，呢個又咁靚啫！如果係我求其碌個窿就算啦。亦都係啦，你亦都可以咁樣解釋。係啊，就冇理由防洪水需要咁靚嘅。係啊，因為望落去真係靚靚嘅，全部都。同埋啲柱又好 elegant 嘅。我都想講 elegant 呢個字啦。咁點解咧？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到我而家覺得都係一個謎啦嚇。我好想揾一日咧，我就走晒全中國所有呢啲地下古城，翻嚟就同你。我支持你啊！精神上幾衰嘅嗱，所以今集咧就講咗呢個美國啦、土耳其啦同埋中國嘅地下古城。咁當然地下古城嘅故事係仲有好多嘅，咁啊講唔晒嘅嚇。咁有機會先再講。如果我去完大陸，呢個唔係支票嚟㗎。如果我去完大陸，我去到呢啲石窟翻嚟影嗰啲相或者探究過，我翻嚟再同大家講下。好啊，拜拜。要俾翻嘢，同埋你再 scan 到有冇其他嘢咁樣意思。咁但係當時有嗰班人行動嘅時候，啲人都當笑話嘅，即係覺得喂有冇搞錯先做啲嘢？係你覺得會唔會 scan 到嘢？我其實我覺得會㗎，我相信地底城係存在嘅。你諗下，我哋咁多話地底城啦，我哋好多時中國大陸掘下嘢，都會掘到地底好多嘢啦。點會冇可能咧？係啦，咁咧 scan 完晒之後咧，個報告出嚟啦。佢就話。大家睇，即係公開嘅喎，所有啲報告，即係嗰啲 scan 嗰啲圖片咧，加嘢。佢話成個洛杉磯嘅市中心有一紮唔知咩嚟嘅隧道，同埋啲密室。咁出晒嚟之後咧，啲人就好震驚啦！哇！即係原來當年嘅印第安人真係喺地底有個真係 Los Angeles 喎，即係講係天使之城喎，大佬。咁之後咧，慢慢咧，啲學者去研究嘅時候咧，有另一批嘅人就出嚟啦。你哋搞錯啦！搞錯咩咧？下一 part 講。頭先一熄機，我即刻問啦，究竟個規模大唔大啊？好大。有幾大啊？你知洛杉磯係一個好大嘅城市啦。OK，喺個時候市中心因為擴展到市郊，我又唔正式去做一個比較啦。起碼佢哋大概嗰個所謂嗰啲隧道啊、啲密室嘅範圍咧，係可以大過我哋個九龍半島嘅。
哇，好大喎！好大。但係當然你 compare 到洛杉磯就成個洛杉磯好細啦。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咁講，其實一個好大嘅面積。即係啲人好興奮啊！如果俾著我都興奮。我都興奮啦。不過啲裝打晒落去，唔知會唔會吉爛晒？係啦，就唔知。但係起碼就話，喂，原來我哋當年嗰個傳說。印第安地底古城係有㗎。係啊，不過咧嗱，又去到呢度咧，我又想翻轉頭問翻頭先發掘工人嗰啲嘢。嗱，佢哋話啲圖片又冇 keep 啦，只係盛傳啦咁樣。但係佢哋又話應該係印第安人啦咁。其實有冇暗啞底透露咗啲咩資料出嚟咧？我諗都係當年嗰啲傳說嚟嘅啫，因為你知嗰陣時即係當年掘地嗰啲都唔係一啲即係好有呢方面知識嘅人。你都唔會，你諗下個掘地工人都唔會攞個相機入去影相啦。咁又係。尤其是嗰個年代添啦。咁但係咧，突然間過咗一個風潮一陣之後咧，就有啲學者咧企出嚟啦，即係 L.A. Chosun 嗰啲咧，我又唔想講佢邊個啦。咁 L.A. Chosun 咧就走出嚟啦，你哋咧就搞錯啦咁樣。咁人就話點搞錯啊嚇？佢話咧屎硬派嚟嗰啲係屎硬派，但係咧佢講嗰啲嘢咧，原來又不無道理喎。OK，點解咧？佢就講話其實你哋搞錯晒啦。其實嗰啲咧地下嗰啲影出嚟嗰啲隧道同埋嗰啲信物室咧，係好多年前咧，最初發展呢個洛杉磯高速公路嘅時候咧，係呢個係真實嘅歷史嚟嘅。而呢個真實嘅歷史咧，你而家就算問翻好多洛杉磯人咧，都唔記得嘅。但係我肯定有嘅，因為呢個歷史我都查過，甚至我揾咗好多圖片係真係證實咗呢段歷史嘅。係。就係因為嗱，如果你呢10年去洛杉磯咧，你會見到好多地下鐵同埋啲所謂嗰啲叫做高架鐵軌啦嚇，就起翻出嚟係貨遊客嘅 ，OK，或者貨市民嘅嚇。但係10年之前咧，如果你洛杉磯咧，啲人個個都話㗎啦，去洛杉磯好慘嘅，你冇車咧死梗嘅。係啊，全部高速公路啦、大馬路啦，唔好行路咩？嗬。係啦，即係雖然我都喺洛杉磯，我都會行 ，OK，你唔好問啊。咁總之係好唔方便嘅交通。原來有一段咁嘅歷史嘅，佢話喺起高速公路之前有一段時期咧，其實成個洛杉磯嘅地底咧係起咗一紮舊式嘅地下鐵嘅。咁係真實事件嚟㗎，我後來查過。咁問題就係原本係好方便嘅，係好多方便到啲人去翻工啊、翻學啊，係搭呢幾條鐵路就得㗎啦。後來咧呢個就係點解美國人咧嗰個商業價值同我哋唔同係咁解啦。後來咧有勁多嘅電影公司啦，同埋商業機構啦，同埋尤其是汽車廠啦，就搬咗去洛杉磯同埋加州。OK， 於是乎就勸服到當地嘅政府就係話：你可唔可以將所有嘅地下鐵路關閉？之後換嚟嘅係咩咧？換嚟嘅就係所有洛杉磯嘅市民都必定要買車。咁都得？係，但係呢件係真實歷史。OK， 而甚至咧，我唔記得當年咧10年前都有套卡通片都係拍呢套嘢噶嘛。但係咁嘅政府 concept 根本都唔係為市民着想嘅。其實大家都誤會咗美國係為市民着想。其實美國政府咁係從來都冇為市民着想。其實有一集你提過我㗎啦，係啊。同埋你諗下，喂，根本成個局面，如果當年啲市民反抗啊，你諗下點會可能做得出呢樣嘢？但係佢哋，你知美國人嘅教育係咩啊？順從啊嘛。咁啖茶再講。好。係啦。係咩？美國嘅教育嗱，我唔好講到咁遠啦。不過其實咧，如果到嗰陣時發生咗件咁嘅事，我好奇怪佢哋真係即係。如果調轉嚟香港，一定係好大件事嘅，都冇可能咁嘅事。你就算好似香港咁啊，你有啲事好大件事，咁你市民抗議啫，政府都未必會理你㗎。啱啊！尤其是我哋商家話事。啱啦，碼頭都係咁講。係啦，冇錯啦。咁你諗下，即係喺洛杉磯更加係啦。佢當時就係點解咧？商家想鼓勵所有嘅人買車。咁如果你既然冇咗個地鐵系統咧，咪必定要買車啦。買車要俾錢㗎噃，俾嘅真係大過搭地鐵㗎喎。係啦。咁但係咧，你如果真係翻查翻舊嘅洛杉磯歷史咧，咁佢的確係咁樣。而呢個事實上係發生咗。所以但係你因為時間你過咗幾十年之後咧，人係好冇記性嘅。絕大部分嘅呢個洛杉磯市民咧，係唔記得有條原始嘅地下鐵路嘅。咁咧當時咧，我記得我喺00年啊，咁我去洛杉磯咧，我就特登想查呢件事。咁我睇到咧就係咧，原來咧
一去翻市中心啦嚇，你好容易揾到㗎咋。市中心原來好多好多，哇！你嚇出洋相。去市中心咧，好多嗰啲公園仔啊，一啲嘅行人隧道旁邊啊，就有啲咧好神秘荒廢咗㗎啦，就一個個啲入口，仲要鐵絲網同埋啲鐵欄咧就框住喺出邊。哎呀，即係你知我。自細都好八卦噶啦嘛，我就開始放長線啦。我話點啊？你邊位啊？你揾我舅父啊？呢個係正確嘅態度嚟㗎，你一定要知係邊位打嚟。唔係，你明唔明？我一路喺度問佢，我話點啊？你揾我舅父做乜嘢啊？咁佢話你舅父喺咪度？我話我唔話俾你聽佢喺咪度，你話俾我聽你想點啦？哇！嗰位先生咧，正本人俾你呢位小朋友真係激到玩死㗎啦！我不知幾開心。真係好來你唔好啊！係啊。咁佢一路開頭唔係好想講嘅，我話你不如咁啦，你就講得晒所有 information 俾我聽。你點解要揾下邊個？你揾佢咩事？你所有嘢幫我交低晒之後咧，我先話俾你聽發生乜事咁樣啦。咁咧可能即係當年亦都你知，即係其實個 point 係咁嘅。當年你政府部門可以通過唔知咩途徑啦嚇，攞咗我屋企電話號碼，我已經覺得幾奇怪㗎啦。當然當年嘅港英政府係乜都冇理嘅。咁原來佢就好坦白，佢係消防總署打嚟嘅。佢話咧，佢睇咗我舅父寫嗰篇文，睇咗嗰幅橫切面圖，佢哋覺得好有趣。咁原來咧，佢哋咁嘅，佢咧當時點解打嚟咧？就話佢好想咧，因為我唔知當年係咪有啲所謂嘅消防會議嗰啲之類嗰啲要開咧，因為我冇 check 過啦當年。但佢哋就話咧，佢哋咧因為好想咧，要問準我舅父，想將呢幾篇嘅文同埋嗰個橫切面嗰個地下古城嘅地圖咧，係影咗咧落去作為一個消防總署裏邊嗰個內部嘅一個文件。但係我覺得唔拉交喎。嗱，我話俾你聽，再飲啖茶話俾你聽，佢點解要？好啦。嗱，頭先我話咧，我覺得唔拉交喎。點解咧？點解佢要咁樣做咧？咁原來咁嘅，原來咧，你諗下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呢紮以前住喺呢個土耳其中部地底古城嘅人咧，佢哋冇一個冷氣系統嘅啦，第一，佢哋冇排氣系統嘅啦，冇抽風機嘅啦，但係佢哋點解可以喺一個咁封閉、離開地底好多10米嘅地方，或者因為咧，我話俾你點解嘅誇張程度，因為最大嗰個古城啦，因為佢裏邊一陣間先講有幾多個啦嚇。最大一個咧，通常你以為得一層㗎嘛，落到去咁一層啦，咁橫切面咁一層啦。最大一個係有8層嘅。哇！地底下有8層啊！我覺得似蟻窿啊。Exactly， 蟻竇一樣嘅人嘅生活 OK， 但係一個即係等於係反方向嘅高樓大廈咯。係啊，幾好笑喎。但係你諗下，當年係佢冇抽風氣，冇冷氣系統。但係佢可以完全冇問題地可以將個空氣從上邊可以有啲嘅所謂嘅窿口引到落嚟，同埋佢哋可以令到成個系統會保持一個防火嘅情況。所以就吸引到當時嘅消防總署，就覺得佢哋需要呢個咁嘅橫切面咧，就係研究話俾人聽，究竟點樣可以從呢個橫切面呢個地底古城去引申到現代嘅設計上，可唔可以做到更好嘅排氣系統同埋救火系統？咦！但係即係聽你咁樣講，我又幾欣賞呢位阿 Sir 喎。因為佢會喺唔同嘅地方攞 source 攞資料翻嚟咧，改善啲嘢。我冇想過會有咁可愛嘅人。係。當年我其實諗下，我唔明嘅當年。咁後來咧，即係當然我同佢傾咗好耐偈啦。咁我就話不如咁樣。佢肯講俾你聽。佢肯定話俾你聽。你個屎僆仔。咁佢一定要問嘅。咁我亦都知道晒所有嘅情況之後咧，咁佢又俾低電話我，佢又俾低所有嘢我。佢話如果我舅父翻嚟咧，就 contact 佢哋，因為佢哋真係想問準晒所有人先至用呢啲嘢。其實係啱嘅。好好啊，佢個出發點都。咁當然啦，因為我舅父去咗好耐旅行啦，根本就冇覆到佢啦。咁但係都係咁，我唔理佢之後消防總署有冇用到呢一紮嘅所謂嘅資料啦嚇。咁我後來諗下，咦點解消防處要咁想用呢個資料咧？你諗下我哋80年代咧嗰個可能而家新一代唔知啦嚇。以前咧其實喺80年代之前咧，好多嘅建築咧都係向上嘅。經濟發展之後咧，80年代尤其是你知道地下鐵啦、火車啦或者隧道啦，喺80年代係瘋狂地向下移嘅啦嘛啲嘢。地庫嘅停車場啦，呢全部係80年代開始冚聲起嘅。咁可能其實咧，
消防總署啦，佢哋想參考呢啲嘅設計咧，去偷師嘅可能係，其實都係好嘅，即係有一個都係好嘅，係啦。咁變咗咧，我對於你諗下，對於一個當時中學生，嗰陣心諗，哇！呢個地下古城點會咁迷離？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舅父去完，雖然佢話咗啲故事俾我聽，我都覺得好迷離。係消防總署都想要，即係我一路對於呢個地方咧係好迷戀嘅。係。仲要係咧，我時都同啲朋友嗰陣時當年啊，同啲朋友講話，其實好似有個地下古城，好多人都唔信喎，仲要。我舅父都去完啦，佢仲唔信，你明唔明啊？但係啲人係咁 stubborn 㗎啦，咁算啦。咁所以一路咧20年嚟咧，我都覺得啊，我真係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呢個地下古城。其實有冇人拍過相翻嚟啫？有好多人去㗎啦，尤其是呢10年。咁點會仲唔信啫？嗰班人傻傻地。有好多人係睇完啲嘢都唔信㗎啦。咁係。咁所以今年咧，我2月嗰陣時咧，我真係去咗啦個地下古城啦。但係咧，我去完咧，我就更加覺得哇死啦！去完一次就更加要上癮，去多幾次至得啦。因為點解咧？咁我去到Cappadocia 啦，Cappadocia，咁呢個其實只係去參觀咗一個，其實係當中呢個平原當中其中一個最細嘅一個古城，地底古城。咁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裏邊有乜嘢雕花都冇嘅 ，OK， 但係只不過係你人工作出嚟嘅一紮嘅chamber。係。但係佢哋嘅設計同佢嘅用法，同埋咧，我後來買咗啲書係講呢個地下古城嘅。咁同埋我入邊都影咗啲相，例如好似呢個係嗰個入口啦。其實好靚㗎，我覺得望落去。入口啦。係啊。咁咧我先覺得原來當中係仲有大有文章嘅，一陣再講。好。到咧嗱，雲海講咗咁耐之後，我終於可以睇到啲相啊，同埋咧一路望嘅時候，我覺得咧好靚啊，好有味道，好有一種好古好原味嘅氣氛啊咁樣啊，好神秘嘅其實。咁咧我入邊咧就即係其實咁嘅嗱，我參觀過係比較細啲嗰啲啦。係。而家遊客入去睇嗰啲咧，就已經係個門口咧就已經整埋個名園嚟嘅。係。咁當年呢個舅父咧就去完咧就係佢參觀咗啲地下古洞啦。OK， 即係佢去到咧嗱。因為咁講，飲杯茶先，慢慢解釋就係佢哋去之前咧，見到好多係嗰啲怪石林區，後來就入咗啲地底古城睇嘢，即係就講啲飲啖茶話俾你聽啲得意嘢。好。嗱，咁當時咧，我舅父同埋啲朋友咧就去咗呢個 Cappadocia 呢個地方啦。係。咁就係咩咧？就係啲怪石林嘅地方啊！即係成個平原咧有好多石柱，天然嘅喎。但係點解好似整到間屋咁嘅？唔係啊，因為嗰啲石柱裏邊呢啲人鑿開啲窿入邊住啊。哦，佢自然住喺啲石柱裏邊。但呢個就唔係地底古城喎，千祈唔好誤會喎。OK，當然係。咁就呢啲石柱群咧，就有啲咧就已經俾人後來嘅基督教咧就變成教堂啦。咁啊整晒啲好靚嘅即係所謂教堂畫啦。係。咁但係成個地區係好大嘅，即係咧。好多人去玩咧，就以為嗰啲怪石林區咧就係一個好細細啲嘅城鎮嘅啫，其實唔係嘅，其實係一鋪天蓋地整個土耳其嘅中部嗰個地方咧，成個平原都係呢啲怪石。即係話一樣係好似成個九龍咁大咁喎。大好多。連埋香港咁大。如果你真係計嗰個大嗰個範圍咧，係香港九龍新界離島全部加埋晒都仲大㗎，即係大好多好多好多。咁啊係，其實香港不嬲都好細嘅啫。係咯係咯係咯。如果你計翻地圖睇咧，我諗嗰個所謂石林區咧，都起碼因為我冇正式度過啦嚇，起碼成個海南島咁大。即係嗰個範圍係好大嘅。咁當年我舅父去睇呢啲即係岩洞啊嗰啲，我淨係睇呢啲都有排睇咁鬼靚。你知唔知嗰啲壁畫舊壁畫已經靚到死？呢個地方我一定會再去嘅，一定係謀殺菲林嘅地方。嗱，呢啲好似石柱林啦，但係天然嘅喎，唔好以為作出嚟嘅喎。大陸嗰啲有啲係作出嚟嚇，呢啲係天然嘅。OK，咁咧佢哋去到嘅時候咧，咁原來當地人話俾佢聽，呢好得意啊！佢咁樣食法㗎，啲風化啊嘛，好似咧人哋咧戴咗頂帽咁樣，好得意啊！後面望落去咧，好似一個戴晒一啲尖帽嘅小精靈咁樣。佢哋叫做神仙煙槍啊！真係㗎？係啊係啊。仙子煙槍嗰啲人叫做，其實可唔可以就點解會形成一個咁得意嘅形狀？冇㗎，風化，例如以前嗰個平原係咁樣，風化或者海水侵蝕，咁溶到唔同形狀嘅一啲柱咯。會唔會係兩種唔同嘅石嚟㗎？亦都有可能，我冇深究嗰個石質。係啦，好。咁當時咧，我舅父20年前咧去到嘅時候咧，睇呢啲嘢當然係冇界限㗎啦，而當然界晒嗰啲位俾你啲遊客睇啦嚇。當年就冇嘅，當年自己去入去睇。咁就話俾你聽。即係仲有以前係傳說嚟㗎嘛？佢話：喂，地底好多古城，你自己入去睇啦。
咁以前仲要係根本唔會收費，唔會話俾你聽喺邊度，就咁啲人入去捐嚟捐去就喺度睇嘅啲古城。其實都牙煙㗎。響牙煙，因為聽聞其實會隨時會冧嗰啲。咁但係當年佢哋睇嘅時候咧，入到去就覺得好 amazing 嘅，因為咧你幻想下一個平原，即係當然呢啲地方就係啲石林啦嚇，有啲石林區，有啲平原區咁樣啦，唔關事嘅。但係因為全部喺地底嘅，你無端端就見到有啲神秘入到去咧，原來就係一啲係建築嘅人造建築嘅一個，即係窄入一樣好闊大咁嗰啲乜都有。一入到去係啲 tunnel 又有 chamber 嘅又有，大型嘅 hall 又有，一層嘅又有，連環好似啲田鼠啲屋嗰啲又有，之後咧有啲係幾層又有。咁咪真真正正喺地底居住咯。地底居住，地底古城，仲要係好應該咁講，仲要係好設計得好好。一陣間我哋慢慢再講嗰個設計啦嚇。咁當時我舅父咯，即係我想講翻我舅父當年嘅事。咁我舅父當時影咗好多相啊！佢係要自己帶電筒入去，定係裏面塞好晒燈㗎啦？當年乜都冇㗎。哦。當年只係咧係可以自己攞住個電筒入去睇嘅啫。係啊。冇計，我哋繼續。咁咧之後咧，咁我舅父咧就入到去啦，之後佢又好心機。佢就揾咗當地啲人咧，揾咗啲圖啊，咁啊抄翻啲圖啊，咁啊揾翻嗰個所謂橫切面咧嚟，其中一個地底古城嗰個城係點樣？咁樣，佢畫翻晒出嚟。咁後來咧，佢畫翻完之後咧，佢就香港做咗一件事咧，就引起政府關注。翻嚟再講。收好你電話啦。call me 啊！好愛，知道咗阿 Miu 個鈴聲。OK， 咁咧嗰陣時我舅父咧畫咗啲圖啦，影咗啲相啦。咁翻到嚟咧，當年咧，即係你知道80年代其實好少香港人係去到好遠嘅地方旅行嘅。最多頂多都係東南亞、日本啊、大陸咁樣嘅。係而家先多啲啫嘛。係啦，呢10年8年就多咗好多啦。咁啊，當年80年代我舅父咧去完之後咧，就將嗰個其中一個地下古城咧個橫切面咧就畫咗出嚟，好細心嘅。即係佢當然佢唔係全部自己畫啦，有啲係跟翻當地地圖嗰啲即係當地人嘅一啲圖啦，再畫翻自己去過嘅地方一個橫切面，即係一個咁嘅水平線咁樣畫翻上嚟，都唔係水平線，即係橫切面啦。總之，但係佢又有時間嗰度好，佢有心機畫完之後，仲要點咧？佢影啲相啊嘛，就寫一篇文咧，就係講嗰個土耳其地下古城，就喺送咗去當年嘅我冇記錯，應該係中國旅遊，即係你知當年嘅中國旅遊係一份都算係獨家咁滯嘅一份雜誌啦。咁出咗好多版，就係講呢個地下古城嘅，同埋有啲橫切面嘅圖佢擺咗落去嘅。咁我舅父後來咧就登閱咗之後，我都有嗰份嘢睇過㗎。即係後來就佢就又走咗去旅行啦。OK，咁嗰個妙嘅地方就係點咧？咁有一日，即係呢啲事係80年代先發生到㗎。而家肯定唔得㗎啦。咁有一日。我仲記得應該係我讀緊 Form 4唔知 Form 5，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嗰年突然間有一日咧，我又唔知點解咧嚇，你知港英政府以前做嘅咧就好神通嘅嚇。OK， 因為以前冇私隱條例嘅嚇。OK，咁有一日突然間下晝，我好記得呢一幕嘅。有人打電話去我屋企，我屋企電話響。當然可能我舅父當時登記電話，可能有時係會登記埋我屋企嘅電話啦咁樣。咁拎起。竟然係邊個打嚟咧？政府部門其中一個部門。你估係邊個部門咧？你諗都諗唔到，佢會對呢個地下古城有興趣嘅。政治部？唔係。旅遊業？唔係。移民局？唔係。最冇可能㗎？都唔係最冇可能嘅。係消防局、消防總署。咦？點解會消防總署咧？係啦，當時消防總署打嚟個屋企，我聽嘅呢個電話係。唔該乜乜乜先生啦，咁啊舅父名啦嚇，我話咦，我話你邊位？咁嗰啲咧就係話咧，原來以前就係嗰啲隧道可以落到去個舊嘅火車軌嘅，洛杉磯。所以你有時睇咧啲你Speed 又好，或者荷里活電影又好，無端端有啲電影話啲地底發生啲追殺案啊，任何啲嘢嚇，行下就去到一啲荒廢咗個地下鐵路。係咯，仲要係咧無端端佢，但係好似好容易就入到去咯噃。其實係好容易都入到去嘅。所以有時如果你睇啲電影，以為佢有冇搞錯啊？點解無端端地下鐵有條荒廢嘅鐵路㗎？我話俾你聽，係有好多嘅荒廢鐵路嘅，亦都有好多荒廢嘅隧道嘅。咁所以咧，啲人就話其實嗰個咧就唔係地下古城。之後洛杉磯曹生講完呢啲嘢之後咧，咁啊另一批啲人就上嚟講啦，佢話：喂，咁我哋都知有個舊嘅地下鐵路喺洛杉磯地帶，不過佢哋相信嘅就係咩咧？
地底還地底，係古城還古城，根本咧兩樣嘢係共存嘅，即係你諗下，即係話洛杉磯最初發展嘅時候咧，啲人開始掘地下隧道或者起最原始嘅火車嘅時候咧，地鐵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發現地底下邊係有啲古文明嘅城市啦，係，即係佢再喺附近再起，即係例如可能佢深啲嘅，係，應該再上面就起地下鐵路，係，之後再荒廢咗，係，之後咧上面就起晒公路啊，其他嘢。咁而家再 scan 出嚟嘅嘢咧，可能根本就係 overlap 咗兩邊嘅嘢嚟嘅。係啊，會啊。係啦，咁所以呢啲人就話啦，佢話如果真係要研究嘅話咧，其實就要真係落到去舊嘅地下鐵路，再落去下低，有冇啲 tunnel 或者有冇啲其他嘅洞口掘落去啦？再唔係就你估真係洛杉磯市政府俾你掘咩？我哋真係想掘落去，我哋呢個鐵鏟我哋就去㗎啦，話俾你聽。係啊，我真係會有興趣。哇！如果你講緊呢個 level 再落一個，你又俾我有時間去做，我會試咯。不過咁，你睇啲荷里活電影都係咧，通常啲荒廢鐵路啊、荒廢嘅大堂啊，一落到去下一層咧，都係去到恐怖片嘅橋段㗎啦。係，通常都係鬼城啊之類嘅嘢，或者係嗰啲變態殺手啊，或者係變態嘅實驗室啊。可能呢一啲人咧就更加可以話俾你聽下低有冇嘢喺度咯。所以咧嗱，如果洛杉磯政府批准你去掘咧，你去我喺上面睇住，幾大拉埋你落去。所以我有時覺得即係洛杉磯呢個咧就係係暫時係一個懸案嚟嘅。OK， 不過點解我要講地下古城咧？就因為啱啱我咪去完土耳其翻嚟嘅。土耳其嘅成個土耳其嘅中心地區個平原咧，原來咧係真實有一紮嘅地下古城。而呢個地下古城咧，我係80年代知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舅父當年咧，我細舅父咧，當年就係親身，當年土耳其仲未開放嘅旅遊，佢哋係成班人去，好早入到去，親身去完，我就知道之後咧，我喺啱啱2、3月嗰陣時去咧，我就更加覺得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勁。聽講好。原來咧，我去想講土耳其之前，我要白不能啊！你要問翻之前嘅嘢，你問咧。係啊，因為咧頭先就咁講少少，我覺得唔夠皮啊。咁你頭先講到咧，大家會有發現。我想問咧，之後有冇人 follow up，同埋有啲物證啊、人證咁有冇走到出嚟咧？冇理由咁簡單講啦，冇理由咁簡單係咪咧？撩口啦！冇理由咁簡單講兩句就冇咗件事㗎。冇㗎啦。冇㗎啦，咁唔夠信服喎。你以為洛杉磯啲人係好醒㗎？唔係我講㗎，佢講㗎咋。你唔好以為洛杉磯啲人好醒至得㗎。我哋去土耳其吧啦。好啦，講翻頭先。我哋由美國飛去土耳其啦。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喺土耳其咧嗰個中部平原嗰度咧，嗰啲當地嘅婦女咧係。佢好出名嘅，叫做碎布做公仔，即係攞唔同類型嘅碎布，咁啊砌咗呢個三朵大花喺心口。哦，呢啲花嚟㗎，花嚟㗎，即係咧有個嗰啲頭飾，之後咧仲可以咧係企又得咧，可以屈啦，又可以坐啦。佢裏邊係鋼線嚟嘅，可以屈嘅嚇。但係我覺得其實佢哋好好，因為點解我要買咧？就係因為佢哋即係用勞力自己做出嚟。係。佢都係賣緊幾多錢啫？賣緊2-3蚊美金咋，人工做都唔止啦。咁我覺得佢又可以賺到錢，佢可以生活到。咁我覺得即係 support 佢哋咯。咁而嗰個地方嗰個地底咧，就係我想講嗰個遠古文明嘅地底古城啦。哦，不過我想講呢個靚女咧，有個靚女擘嘅塊面喺呢邊手嗰度嘅，要好近先見到。係好近先見到，好得意㗎，係啊。你唔好留亂爆我啲嘢啊嘛。哦，我坐低先。好，你小心佢條裙啊，走光啊！係喎，你係咁樣養起佢條裙。應該俾土耳其啲人睇到啲就唔掂喎，咁樣唔好氧氣啊。OK。喂，頭先你又講又去翻土耳其嘅地底啦。咁你首先想知道你見到啲乜嘢先？唔係應該咁講，我想將呢個故事咧，就由2007年嘅3月。一個回歸20年，係單單去80年代。好。因為點解咧？嗰時 around 係我唔記得 around 係87定88年嘅啦。OK。咁嗰陣時咧，我舅父咧都好似仲早啲嘅，好似85定86年嘅。OK，總之係80年代中期啦嚇。咁我舅父就係中意孭背囊周圍去嗰啲人嚟嘅，又係嗰啲咧唔危險。唔似喎，點會唔似？我見咗佢幾次都着晒西褲打襯。個樣啊，係啊，嗰啲斯文。係啊，好彬彬有禮咁嗰隻咧，但係咧永遠係恤衫西褲啊！我見到佢打實呔咁。但係當咧佢一玩即係要去闖蕩江湖嘅時候咧，就哇！你真係另一個樣㗎啦。OK，咁但係佢咧當年咧就係同班人啦，就係嗰啲唔危險嗰啲唔去啦嚇。OK，咁就一路去玩。當年嘅土耳其仲未開放嘅嚇，你申請入去都好麻煩。咁佢由當年就係由嗰次係咪
因為佢分咗好多次去玩啦嚇。嗰次我唔記得佢係咪已經過咗蘇聯之後去東歐，再落去土耳其，當然問翻佢先知。你有冇去啊？咁冇80年代啊嘛，當年講緊。咁佢哋嗰陣時去玩啦，咁啊同一路行就一路散㗎啦，即係唔同嘅旅行日去唔同嘅地方啦嚇。咁佢同埋幾個朋友就去咗土耳其，就當時就去咗嗰個地方咧，就係呢個地方啦，叫做 Cappadocia。Cappadocia，但係我舅父咧唔知點解佢話當地人咧時讀呢個字係讀做 Cappadocia 嘅。咁但係當然算啦，因為你知口語方言係完全你係要跟當地人嘅嘢係個個省份都唔同讀法。而且佢可能唔係英文咧，你寫咗英文。係即係佢係讀突厥話㗎嘛。咁但係照英文讀法就叫 Cappadocia 嘅，甚至大陸有啲人讀咧讀咗 Cappadocia 嘅，OK，但就唔啱，因為當地人係讀 K 音嘅，OK。咁呢個就係嗰個大平。喂，雲海，今集我要講嘅咧，我應該咁形容，就好似喺咁多集裏邊提都冇提過嘅嘢，或者都係大家一直想等緊你講嘅嘢。亦都唔係，我喺我嗰個嗰叫咩獻單簿裏邊咧，抄翻出嚟都冇呢個 topic 嘅。咁但係問題係咁，呢個 topic 咧，你話佢靈異又唔靈異得晒，你話佢古怪又唔古怪得晒，但係咧，你始終係個謎嚟嘅，係咩咧？就係地下城。或者叫做地下古城。嗱，我想問你一樣嘢先，你信唔信呢個世界咧，某啲地方咧個地底係有另一個城市嘅先？信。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地形咧裏面有好多空虛嘅地方咧，我哋根本未探測到，而且不斷被發現嘅。但係講緊係真係可能有建築、有城市、有房屋、有文明過嘅喎。分兩樣講，有冇人嘅我有保留，冇人嘅我信有。OK， 即係話有啲遺留落嚟嘅遺跡，你嘅信有？係，我信有。OK，你講得啱嘅。係。我又介紹翻其實咩叫地下城先嚇。好。因為咧，而家呢個世界咧，喺呢個靈異界咧，我都係用翻呢個啦嚇。靈異界咧都分咗兩種嘅所謂嘅地下城嘅。係。第一種就係頭先講嗰種啦，已經冇晒人㗎啦，就係一個遺跡一紮古文明嚟嘅，無端地下即係超遠古嘅時期，唔知點解。人類喺地球上邊，原來有啲人喺地底生活嘅 ，OK，咁但係已經冇咗㗎啦嚇，只有遺跡揾到嘅啫。第一種，第二種就係咩咧？就係陰謀論啦。陰謀論就係話咩咧？就係話，喂，可能到今時今刻，仲有一啲生存緊嘅地底人，但係你哋唔知喺邊，佢哋耐不耐係數上嚟啊！即係有啲陰謀就係話喺呢50幾年嚟，不嬲有啲 UFO 個案咧，咪話俾人見到嗰啲。大眼 grey 嗰啲咧，即係灰色，手指尖尖，好多人其實嗰啲根本就唔係外星人，係地底人。仲有話聽過咧，即係佢哋覺得有不明飛行物體係喺水平線下飛出嚟，海又好，地底又好啦，即係佢嘅形容係咁樣飛出嚟咯嚇。所以可能呢啲會唔會其實所謂嘅 UFO 會唔會唔係外星咧？會唔會係地底咧？因為仲有啲人用生物角度去分析㗎嘛，就因為你見到啲 grey 咧，隻眼咁大啦，好似成日都冇曬太陽咁。係啦，同埋咧冇曬毛啦嚇。咁你諗下，有啲咩嘢物種係唔需要毛同埋唔需要即係咁大隻眼嘅咧？咁住喺地底嘅人先要，因為佢咪陽光接觸得少啦。係啊。咁你毛髮亦都唔需要啦。係。咁於是乎咧，啲人就喺度估，喂，會唔會嗰班根本就係地底人嚟㗎？咁後話咧，究竟嗰啲 UFO 啊、嗰啲 alien 啊，係咪真係地底人咧？其實真係一個陰謀論嚟嘅啫，冇一個證據嘅。係啊。咁啊，暫且擺喺一邊先。好。呢個回收箱先啦。係啊。我哋擺翻而家呢嚿嗰度。係。呢個即係我就講翻第一類嗰種啦。係。就一個地下嘅古文明式嘅地底古城。咁但係都有啲謎團嘅嗱，for example 啦，我講少少一個幾有趣嘅美國事件先啦。好。你有冇諗過？你有冇去過洛杉磯㗎？冇洛杉磯。洛杉磯你知道佢係一個環向發展嘅一個大城市嚟㗎啦，即係好，即係佢都算係美國西岸最繁榮嘅城市啦，最多嘅房屋啦，個地平線哇，直情瘋狂咁樣一路向環伸展啦嚇。咁我即係我有幾段時間我喺洛杉磯住嗰時候，我都覺得呢個城市係有少少黐線嘅 ，OK。咁但係問題係咁，但我話原來洛杉磯嘅地底係一個古城，咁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咧？飲啖茶先。唔係喎，我聽過話咧，瑪雅咧，佢個古城咧亦都係喺一個公路之下嘅喎。咁其實咧，會唔會呢洛杉磯地底下
我諗到瑪雅咯。咦，會唔會係由墨西哥一路連入去咧？不如咁講，你瑪雅文化又主要係中美洲啦嚇。咁但係當然冇話一定唔可以去到北美洲嘅，尤其是你知道加州以前根本就原本就係墨西哥嘅領土添啦嚇。後來就你知道其實美國歷史好奇怪㗎嚇，你唔好以為一嚟就50個州嘅嚇，唔係咁嘅嚇。咁喺洛杉磯，話俾你聽，喺洛杉磯嘅市中心，即係邊度咧？即係近住 Chinatown、City Hall，即係洛杉磯市政府嘅位置附近一紮嘅市中心嘅地底，係一紮古文明嘅地底古城。咁咧呢個傳聞咧就已經講咗好多年㗎啦，即係幾十年嚟。嗱，我要打斷你話，有咩觸發到佢哋有咁嘅想法咧？因為咁嘅，佢話原來最初呢個當然係一個城市傳聞啦嚇。當年咧，因為要起呢個地底嘅隧道啊、鐵路嘅時候咧，咁咧就話咧啲工人咧掘下就掘到啲，咦？點解成個好似入邊成個好似咁樣，或者成個嗰啲好似有人工雕琢嘅一個又一個室，係咪空框嚟嘅？佢冇人形容到，亦都冇人拍過相片，一路都係謠傳咁樣講㗎嚇。咁所以好多嘅，甚至而家查翻一啲嘅洛杉磯嘅當地嘅民間傳說嘅書咧，都俾你聽。佢哋相信咧，佢哋覺得唔係瑪雅 ，OK？ 佢哋覺得咧成個洛杉磯地底咧係有個古城，嗰個古城咧就係當年印第安人嘅古城嚟嘅。咁咧，但係點解會冇咗或者消失咗？呢啲人唔見咗？係當然你知道白人統治呢個加州啦，成個北美洲都好啦。你知道啲歷史唔好講啦嚇。死就死，俾人做奴隸做奴隸，俾人趕走咗。係啦。咁呢個傳聞咧就一路傳咗好多年之後咧，就喺大概我唔記得係20年前定係30年前即係阿灣都係呢個時間啦嚇。咁咧當時咧有一紮嘅即係有啲中意古靈精怪嘅嘢嘅人咧，就喂，我哋而家呢個科技咁先進，不如唔好諗啦，用一個儀器探測去 sense， 一路喺度用即係聲納探測咁嘅儀器啦。一路喺度 scan 成個市中心喺度 scan， 咁咪知道個地底有咩咯？但你嗱，我又有問題啦。雖然話 scan 係可以啦，但係而家已經多咗好多高樓大廈啦，亦都好多車啊，人來人往咁。咁佢 scan 嘅時候，你譬如呢個啱啱就塞住呢個位，呢個大廈又塞住呢個位，佢點樣去 scan 啊？佢有佢個辦法嘅，我唔知佢點做，但係諗佢有圖則對